你又冇听过，你冇听过一个男人讲破地狱嗰节佢哋讲嘢乜嘢啊？礼拜一啊，即琴日啊，过立啊，我冇听。佢琴日讲破地狱，咪讲赞嘅，其实有冇提过我噶？冇提过我噶嘛？冇。哦，冇嘢啦。做咩会提你啊？唔系因为台庆之后嗰晚，唔系台庆嗰晚之后，我哋去金明来嘛。系。咁我有同佢两个拗过下啦，破地狱套戏，轻轻拗过下啦。系。我唔知佢哋会唔会，因为我见佢个题话咩有即系类似讲啲套租位嗰啲咁样啊。系。哦，咁我睇下佢哋会唔会讲。我嘅冇入去啦，我不听噶啦。唔系，各位知道个节目开咗啦，系咪啊？开咗啦，系啊，系啊。哦，诶，咁啊流出喎头先，系流出，我哋可以继续讲。冇，我唔知道你哋知唔知道，即系讲下讲，好似唔知道。咁冇所谓啊。O K， 得冇嘢啦，咁样。冇所谓啊，咁呢个内容流出啊，哎呀，好彩就是非嘢咁样。好彩都深夜睇播段时间啦，咁样。咁就头先有啲流出啦，睇下你哋听唔听到啦，咁样。咁啊，今晚暂时就得我同关总，咁啊唔知台长阵间 join 唔 join 就唔知。咁啊，云咧今个礼拜就休息。嗯。咁我哋系讲乜嘢咧？我哋系咪讲破地狱咧？啱啱听翻头先流出嗰啲添，咁样破地狱啊，破地狱啊。讲少少啦，想讲就讲啦，讲少少。因为首先呢个礼拜国际赛有冇特别嘢讲咧？国际赛嘅足球新闻，我净系关心一单而已，就系比坦古啊，因为讲阿孙兴敏俾人罚咗七场嗰单嘢。边个啊？热刺嗰个比坦古啊？唔系罚英超咩？咪就系俾人罚停咗咗七场咯，就系、是、因为话即系唔知孙兴文嘅英文就系表弟啊嘛，系嘛？系话我哋一样样啊嘛。啊！我就想讲呢单，但系第二单可以暂时等先再讲。讲开破地狱，再讲破地狱先。破地狱就好坏参半啦，好就觉得好嘅人就觉得好好啦。嗯。唔中意嘅人就好唔中意啦，咁样。系，我系我咧，我咧其实系中间。系，其实我觉得套戏系好睇嘅。唔系，我毫无疑问就系好唔中意嗰班。唔系，套戏系好睇嘅。系，但系好睇得嚟，我失望咯，只可以讲。诶，即系我会失望。套戏本身好睇，但系我失望。嗯。因为失望的原因是不是我以为或者我因为我就很少那些看戏之前就去看那些戏究竟说什么啊那些 click 翻我很少的即我想抱着个什么都不知道的心情入去看戏。而我看套戏的时候呢我其实在度想即是在度想啊假如我不肯定我如果做节目会讲做戏我讲什么呢这样我一路看一路想。嗯、因为他一开始讲黄子华投身作品而业咁就撞板啦、啊、撞咗两撞咗先撞一个大板啦咁跟住就是、啊、跟住就係、是、处理嗰个小朋友个位睇啦咁、啊啊、其实嗰两个位都系撞板位嚟㗎嘛咁跟住就跳到去就帮个 lesbian 攞翻啲骨灰啦，咁、嗯、然之后就讲咗全套戏好似好重要嘅嗰句就系生再生嘅人都要超度啦，系啦。咁喺呢个位去到呢个位咧，我就觉得啊套戏都去得几急、啊，即系咁快就讲呢啲咁样，咁同埋即系又谂紧系咪讲都系。不外乎究竟喂点样为之专业啊，或者点样先至系一个尊重啊？不论对在生嘅或者系往生嘅人，
嘅尊重究竟喺边度啊？咁样，跟住佢一跳，即系佢唔系跳，佢都唔系急跳啦，佢真系顺住去，就系讲许冠文一家人。嗯，去到许冠文一家人，我就觉得唔好睇啦套戏。即系佢唔好睇嘅地方，唔系个情节本身好唔好睇，而系其实一路发展，我就发觉唔谂对路啦套戏。嗯。呢套戏唔谂对路嘅地方就系翻翻转头讲，一开始佢黄子华要投身林二叶嗰种千不怨万不怨，唉，我冇嘢捞，我又就嚟破产，我又好似还十万蚊，好似好捻委屈咁样样，即系为捻咗钱嘅啫，屌你咩？我咪当做 part， 我仲未我做。做wedding planner 咁做咯，系啦 ，wedding planner 咁做咯，咁样。咁呢、這个谂翻转头由呢个位开始，我就发觉好捻日常喺 face 睇到嘅 pose， 即首先就系对自己份工唔满意啦，跟住就开始即系但系又生活逼人啦。然之后就系讲，喂，点解一定要系行旧嗰套啊？唔可以加啲新嘢啊？咁跟住撞捻咗板，撞捻咗板又，即系嗰件事，我谂下定世代啦，有乜理由个死者点捻样过身都会唔知嘅啫？如果仲后生啦，唔系即系点捻解会过身？我觉得系好捻基本要知嘅嘢，结果系下你世代咁捻样啦，又唔知啊。咁跟捻住就系、是、唔理人哋嘅，唔理人哋反对啦，就是、觉得喂屌你咁样，你啲老屎忽唔捻做系我做咯，咁捻样，咁结果又、即系嗱嗰个位我就知你唔中，即系我个嗰、那个位我就知你唔高兴嘅，即系讲紧系点解会咁样处理个尸体嗰度。其实我就好唔介意呢啲细节嘢嘅，即系我觉得即系睇戏去到有啲时候，所谓嘅反驳位，我觉得唔捻离谱，我就有够佢啦。本来，但系咧，当去捻到嗰度嘅时候，嗰件事就系、是、因为我已经转捻咗个 mindset 啦嘛，睇呢套戏嘅时候，我就谂。屌你谂啲先生啲，而家啲僆仔或者而家后生嗰班先会做，讲紧啱成做呢啲嘢嘅啫。即系你就交一条拆一条咁样，你就去搞。咁跟住虽然佢搵埋朱康啦，咁啊朱康有另一个故，即系朱康有另一样问题啦。咁然之后啦，咁啊讲下假香剑啦，跟住俾阿许冠文夹鸠佢啦，就系、是、话喂，屌你之前话你唔尊重死者。而家唔系之前话你唔尊重家属，而家你就懒尊重家属。你都要谂下，我先唔捻讲究竟系咪入土为安啊，系咪超唔超度啊，嗰啲 click click 嘢啦。喂，许冠文嗰句对白都讲得好啱啊！屌你劈佢系义庄，你同戏，即系我唔记得系咪讲戏意思啊？我唔捻记得咗乜捻意思，即系嗰句嘢 exactly 嗰个对白乜捻嘢？喂，你屌你涉及佢都。我直头觉得去到非法处理尸体嘅地步啦 ，exactly， 系嘛？即系谂翻转头，我直头觉得嗰一段戏系，即系如果现实世界嚟讲，直头有法律风险啊！即系已经去到非法处理尸体嘅地步啦。咁我跟紧住就去到第三 part 啦，就系攞啲骨灰俾个 lesbian。咁跟住喺茶餐厅嗰幕就讲咗嗰句对白。喂，然之后许冠文如梦初醒，系屌你两啲再生嘅人都要超度嘅，吓换大跳跃啊！我觉得唔系啊，嗰、那个跳唔跳跃我都算啦。其实咁点解佢揸架黄色巴沙拉铁去激亲啲家属嘅时候，你检查佢嘅？嗯，系咯。点解你调查佢嘅？咁点解你会话佢唔尊重家属？我即系我喺嗰个位。嗱，我觉得中嘅人就会觉得中，我唔中嘅原因系你同我分白纸佢老公，但系唔捻你个老婆，所以佢出去就识咗第二个，仲要嗰个系 lesbian， 嗰个 lesbian 先至应该真系嗰个死者嘅
另一半或者即系个归宿，所以你先去做之后嘅举动，嗯、然之后令佢安心，令佢乜乜柒都好啦。唔系你呢啲 considering 系好个人嘅啫，好 personal 嘅啫嘛，即系好个人嘅啫嘛，同你本身嗰个行业或者你本身个身份系应唔应该做呢嘢系两码子嘅事嚟噶嘛。嗯。即系唔等于你可以咁样做，你中意做或者你愿意承担，喂，咁屌你俾发白俾人哋个老公知咪屌柒你乜乜柒柒，你愿意承担个责，你愿意承担个责任，承担个后果咪得咯。咁但系屌你一开如果冇声，唔系嘛，讲咗咁耐冇声，唔系又冇嘢，你唔好吓过，讲咁大咯。定系而家输定唔系咁啊？由头嚟过咯。唔系，头先我有试有声嘅。唔系咁，但系当许冠文听到黄子华讲句哦，生人都要超度嘅时候，佢嗰种如梦初醒，好似喺佢嘅观念入边，从来系唔需要理会家属感受嘅一捻样。好似早五十几年之后，唔系即系佢嗰个营造嗰个气氛就系、是。许冠文就是一个只是会想怎样超度那些往生的人，而从来都不考虑或者不想着你再生人的感受。那你不是有些，即是我自己就会觉得很冲击，很冲击，即是我觉得啊，那你之前屌人家怼感啊，沙拉子入去做乜鸠嘢，他都是等个死者开心啫嘛，哇！哇！黄色啊，沙发全部我夹爱车咁样嘅，你都可以咁讲噶。咁但系呢啲都算，唔系去到呢个位置我都有啲算数噶啦。即系我都觉得谂紧，即系因为我之前系，即系我一路睇紧嘅时候，我本身去到嗰个位真系谂紧系咪，即系咩叫尊重同埋专业？即系尊重唔单止系。任何一个 party 都要尊重啦，嗰种由衷嘅尊重啦。咁我谂住啊，会唔会之后就再 deep 啲讲下？喂，呢样嘢本身呢一个仪式本身，或者呢一个仪式本身嘅由来啊，或者本身佢想带嚟嘅，佢想带嚟嘅嘢系啲乜嘢啊？引致譬如整个殡仪业喺香港咁耐以嚟，究竟系处于一个乜嘢嘅状态啊？又或者个唔好话讲繁发展啦、啊，即系本身嗰个，即系一路以嚟系会点样啊？咁最多都系同阿朱康会有啲冲突，又或者有少少讲下连阿韦斯雅，佢原来因为之前都已经有讲佢系好捻想做。即是入行，但是因为她是女仔，那会不会有些是关于个行业多一点的嘢呢？这样哇，她一跳变恩了，屌我看真情咁样。那真情的位置就是原来个女就觉得个老豆我不理她。个老豆一路又知个女锡佢，但又唔捻识讲，跟住又以为个女又以为个老豆偏心阿哥，点知原来阿哥咧又只系唔系阿哥咧，就是、根本又冇捻心机做啊，跟住就觉得老豆明明锡捻晒你，你又走嚟调查我，同埋你凭乜捻嘢身份调查我啊？咁跟住再加嗰啲疑问啊，我使唔使照顾我自己嘅家庭啊？喂，你谂亲啲每一个情节。你每一日喺 face 都见到啦，我就睇越睇越捻掹震啦。好啦，都捻算数啦，去捻到最尾大龙凤凰子话爆尸，摆明毒舌大众嗰啲翻版都算捻数。其实呢啲嘢我都可以算捻数。嗯，我真系好捻真心讲，到卫斯亚出嚟话佢原来啊。即其实又冇乜点交代过佢有冇任务何，究竟佢系偷师定系点？少少 flash， 即系少少 flashback 都冇，净系阿哥嗰句你记唔记得噶啦？你跟住我做啦，你跟捻住我啦，咁捻样。嗱、嗯啊，又真心讲，朱康同韦斯雅系做得好好嘅，喺最尾个幕。嗯，我觉得，即系我觉得系有俾心机嘅，但系你会唔会嚟得太压突咧？嗰件事，即系你可唔可以有少少，起码俾啲 flashback 我睇，究竟呢个做女嘅其实有几想做，
有几想学，有几崇拜爸爸而带出呢啲嘢咧？即系起码你都包翻呢样嘢俾我，同埋佢哋中间细个嘅所有冲，即系所有冲突，系咪一句就系你系女人，因为你有月经，所以你污糟，就算够数咧？佢老尾佢真系够卵胆，所以最尾嗰度真系讲我够知啊！嗱，哈鲁文讲噶，我唔知噶，老豆咁讲，我咁讲噶咋？喂，唔好咁样啦、啊！咁你咪系 face 里面嗰啲屌鸠老屎忽嗰啲咯。你套戏拍得好好睇嘅，其实我想讲套戏，喺我心目中，即系我自己睇，我觉得套戏本身好好睇嘅。如果你抽空咗好多关于你，即系点样去有呢个行业去想，唔系即系话，如果你用呢个行业只系做一个幌子，然后只系讲一啲家庭伦理嘅嘢嘅话，哇！咁我相信好多人中嘅，因为事实上我睇嗰场好多人都喊嘅，即系大家都觉得啲嘢好 touching 嘅。咁我就会讲啦，我咧呢几年要睇多咗港产片，喂！你老尾嗰套乜撚嘢？我十月到而家我都噏唔撚起嗰套嘢。吴信君又有伊顿，跟住有一家人又去个新界地方食年夜饭，即系唔知去阿公定阿婆屋企食年夜饭。嗰套叫乜撚嘢？我唔撚记得咗啦。嗰套又系讲屋企，笑片嘅吓，唔系冚家辣就另一套啦。冚家辣就系郑中基同埋梁咏琪嗰套，我又有睇，又系讲屋企。跟住其实你喂你去嗰套过时过节啦，过时过节又系讲屋企，冚家辣又系讲屋企，范戏公心又系讲屋企。喂，其实窄路微尘又系讲屋企。其实严格嚟讲，窄路微尘又系讲屋企，连死尸死侍44都系讲屋企。你乜烂嘢？我跟住之前嘅正义回廊，其实本身就系讲家庭惨剧，又系讲屋企。即系虽然佢唔多，但系佢其实系讲屋企，即系讲屋企关系冲突。屌，我真系宁愿睇多两套《明日战记》《九龙城寨》同埋《焚城》呢啲戏啦。即系意思睇嗰啲戏嘅原因就系、是，如果系港产片去到而家。无论用乜撚嘢方式，你都要包，即系无论用咩方式包装，到最后个核心都只不过讲家爷仔，唔系都唔系讲家爷仔啦，都算啊，唔系应该点样讲咧？即系唔好成撚日讲两代冲突嗰啲嘢啦，唔好套套都呢啲啦。屌你老尾，你哋谂下第二啲嘢讲下啦，即系譬如嗰套嗰三个，即系郭富城啊、林家栋啊、任贤齐打劫嗰啲，喂，最低限度啊，譬如好似讲焚城咁，即系虽然焚城好明显系好捻合拍片味，好捻浓啊，都好，喂，起码我觉得你有谂下一啲嘢出嚟啊嘛，即系啊，爸爸。诶，嚟紧仲有两套啊，一套讲系一套刘青云啦，吓嚟紧阿蛋嗰套又系啦。你阿蛋之前嗰套，唔系佢就算拍不过嗰套好耐啦，小男人周记再拍，不过嗰套好耐啦，嗰啲算啦。唔系阿蛋嗰啲我算数，阿蛋我唔忍预佢有啲咩俾你睇啦。嗯，系咪先？但系唔好套套都讲，唔好套套唔系，应该话，我觉得咧。你用屋企做房子去包第二啲嘢咧，我就接受到喎。嗯，例如，喂，譬如好似家有喜事咁，我年年都做翻睇噶。家有喜事播我实翻睇噶。咁家有喜事系咪屋企？梗系屋企啦。但系佢摆明唔系讲屋企关系噶嘛。嗯，佢摆明系笑片嚟嘅啫嘛。但系其他嘢唔系，调捻翻转就系用，无论用乜领嘅形式包，到最后都系讲屈，即系讲屋企关系。屋企关系可以讲。你哋讲鸠晒啦嘛，问题已经，嗯，唔好咁捻沉气啦，你哋谂下第二啲嘢出嚟讲啊！即系我唔讲呢套戏，唔系，所以咧，我第一次我喺 Facebook 讲，我话我唔喺 Facebook 讲嗰个 post 就话，我冇讲套戏好唔好睇，
你哋中意睇嘅人会觉得好好睇，因为系好，其实都好捻洒狗血啫嘛，嗰啲嘢系啊，电影咪其实都好捻洒狗血嘅啫嘛，即系你睇韦斯雅个样，你就摆登做明系洒噶，一路就系洒狗血噶啦，佢都冇捻笑过套戏，佢都冇捻笑容，佢都冇捻展现过任何笑容，系咁摆登做明洒狗血噶啦，唔系而黄之华嗰啲我唔讨论啦。黄之华同埋即系最拉屎嗰幕爆尸嗰啲，我唔讨论啦。许冠文做得好唔好嗰啲，我唔讨论啦。朱康做得好唔好嗰啲，我唔讨论。所有嘢佢哋都系做得好嘅。我觉得佢哋做得好。咪黄之华另计啦，算啦，黄之华。黄之华唔好计啊，唔好计啊。即系譬如秦沛，我都做得好。系啊，少年日记又系，系啊，讲紧话少年日记又系讲屋企。屌你，咁跟住杨紫系咪？我仲睇到套啊，《出租家人》我都睇过。系啊，《出租家人》又系讲屋企。再之前郑秀文嗰套《几姊妹》嗰套又系，咪冇火嗰套又系讲屋企。收养家庭又系讲屋企。跟住，喂，其实讲霓虹光管嗰套都系讲屋企啊嘛。嗯。嗰套又系讲屋企嘅，其实又系讲一家人嘅。屌，甚至乎你去捻到。算啦，冇啊，嗰啲唔系去捻到，嗰啲太捻遥远，唔好太多咯。即系我唔想觉得港产片好似你冇呢样嘢做个扶手柄，就好似冇嘢讲咁样，唔好咁啦。然之后喂，都有套啊，不过唔系嘅，九龙城寨咪 OK 咯。但系譬如我觉得最捻理想嘅合拍片嘅形态就有两个，一个就系九龙城寨咁，你有捻本事净系攞钱唔捻要人，阵味就冇捻晒啦，合拍片嗰阵味。我啱啱即系我睇焚城咁，即系唔好理焚城嗰套戏乱唔乱龙啊，古唔古灵精怪啊，唔好理嗰啲嘢先。正系个第二男主角，即系做个消防员队长定唔知啲乜柒嗰个，佢嗰个大，即系你一睇你就知佢系大男人。你一听个配音，你又觉得成捻个公仔就好捻出戏噶啦嘛。咁所以你一系就讲唔成就系咁，一系咧就系嗰套系咪叫拆弹专家？系咪谈判专家定拆弹专家？即系吴镇宇同刘青云谈判啊，谈判。嗱，一系拍谈判专家二啊，系咪谈判专家二啊？你一系拍呢啲啦，直头揾套西片买版权照拍，你改轻改少少嘢，嗰啲无伤大雅嗰啲咁样，你改咗佢，喂，起码我睇得舒服啊，即系我睇得舒服先啊，系咪先？而呢啲咧，即系你又其实譬如好似。就算即系讲紧破地狱都系有大陆资金噶，你知佢其实使好多钱噶呢套戏，即系佢嗱呢个又另一个问题啦。唔系阿里巴巴影视啫嘛，喂呢个又另一个问题啦。你一个小品题材，但系你攞一个好大嘅，唔系你应该系一套小品戏，但系你揾一个大题材，然后包成变成一套亲情戏。跟住你用好多钱拍，然后啲人睇唔出你啲钱用咗喺边，咁你咪好捻唔抵咯。咁虽然套戏会收得嘅，即系香港会收得啦，我唔知大陆会唔会收得啦，我唔知大陆收唔收得啦。香港上唔上到啊？唔知喎，应该上唔到喎呢套。唔知喎，唔知上唔上到咯。咁最近会唔系都讲话咩嘛？话小红书有啲人。专登落嚟睇呢套戏嘛，因为大陆冇睇嘛。唔知喎，咁可能剪下就有啩，唔知喎。咁跟住，即系我自己睇得唔开心或者唔舒服嘅地方就系、是，唉，套戏又唔系唔好睇。嗯，即系我会觉得套戏系好睇嘅，即系我会觉得，即系编导演啊，唔系编唔计啦，又唔可以咁样讲，我唔谂识形容。总之我睇。单纯以戏论戏，我又唔会话呢套系戏戏，我又唔系戏，但系，我觉得好嘥咯，即系我觉得只系好嘥咯，
唔系，我觉得咁嘅，即系譬如放我嗰边啦，我系唔中意去犯驳啫嘛。其实我已经嚟噶啦，睇犯唔犯驳已经，我好捻求其噶啦。我细个就会好捻斟酌嘅，我而家好捻求其噶啦。我有唔系，但系我唔明，我以前细个睇戏唔使咁噶嘛。即系譬如我就算冇亲情好，乜嘢戏好，我只会睇科幻片，我先需要。自己大类嘅 screen 走晒啲繁忙嘅，但我冇谂过我睇呢套戏，我要 screen 起码至少五个我觉得繁忙嘅。唔系，其实咧，同埋呢套戏有个问另一个问题咧，就系、是、我完场前，唔系即系完咗场之后咧，我同我女朋友讲，其实做呢行嘅人嬲唔嬲嘅咧？你有个 post 咪嬲咯？唔系，但系好好笑噶！你而家就会见到有啲行内人士出去屌啦，但我唔知佢拍嗰成点，因为咧佢哋嗰啲嘢有人教噶嘛，一定系教噶，一定系教佢噶嘛。然后你系真系喺嗰个墙度拍噶嘛，嗰、那个唔冇得呃噶，嗰、那、啲、个、一定系嗰个墙嚟噶。咁即系应该有业界人士系帮手噶。然之后咧，其实咧，我有 look 翻佢哋啲。so-called 啲访问题咧，我意思啊系讲系有同啲殡仪业界嘅人倾偈嘅，即系倾求即系佢个角色嗰啲问题嘅。然之后维斯亚系讲，其实殡仪业界嘅朋友即系同佢倾偈嘅，觉得都无所谓啦，呢、这个都系一个传统习俗仪式嚟嘅啫，咁样。喂，讲得出嘅咩呢句说话？我应该有啦。喂，有人嚟用你嗰个行业嚟做题材去拍一套电影，一系有人嚟抗收你嘅时候，你点能够同人讲话求其噶？唔系啊，我意思系话，维斯亚问人哋行业嘅人，而行业嘅人话冇所谓。我就好奇怪。然后你维斯亚同记者讲翻呢句说话，唔系系唔系噶？系咪其实系唔系噶？其实系唔系噶？喂，真系系唔系嘅先？好老实讲，喂，如果系就另一个讨论范畴嚟噶咯。系咯，你会唔会问错人啊？我就觉得会唔会看收错人啊？因为都几，我觉得如果系业界人士，可能会有啲唔舒服噶喎。睇得，咪其实呢套戏咪就系有。一个都几多人 share 嘅，即系一个本来殡仪嘅 blogger 就写咗一篇咁嘅，即系总之写一篇好长。我睇到，我有睇。我点闹？烧报纸有科出嚟睇，我有睇到。咁我冇睇晒，大概都系闹啦。咁即系我起初以为咧，嗰啲咁嘅嘢，有时即系譬如喺医疗戏咁样。咁我家姐做護士嘅，咁佢都會覺得，呢啲位唔得噶，咁樣唔係咁做噶，唔係咁做。咁我都覺得，有時會唔會係一啲專業嘅人士覺得唔舒服，即係純粹覺得，有啲嘢做得唔夠似啊咁樣。但問題係，我就睇完呢套戲就係，我唔係專業，我都察覺嚟嘅有問題啊嘛。而到最後，俾翻一啲專業嘅人士捉翻你嗰啲嘢，話譬如唔可以擺副膠眼鏡入去啊。唔会有人同佢着鞋啊！嗰啲嘢喂，咦？你最后拍咗出嚟，你仲要专登剪呢段嘢出嚟？你成日讲话套戏两个钟头唔够时间啊嘛？咁但系你依然剪呢两个位出嚟，即系话俾你听，你觉得呢个人好正啊？但系原来如果你系咁依抗收过下人，就知道呢两个位系唔 OK， 即系代表你拍一套咁嘅。牵涉一啲咁传统观念嘅电影，原来你系冇认真问过人咯，我觉得呢样嘢我思漏。唔系啊，佢我觉得唔系啊，我觉得系有噶，我觉得佢一定系有抗收噶啦。佢里面好多 detail， 所以应该唔抗收做佢哋拍唔到噶啦。即系我唔觉得凭空可以作出嚟嘅，照计有啲嘢。照计啦，但系我觉得系。有啲但系就系个抗收去到边度，又或者自己加咗啲咩落去，
咁加落去嘅嗱，因为其实去到最后就会有啲人会讲，喂呢套戏会唔会都系 work 嘅嘢啊咁样？嗱，我咧就睇唔到咁大嘅，我就唔觉得去到咁大嘅，我唔觉得去到平，即系会唔会好平？即系咪系咪 work 嘅？即系咪平权嘅嘢啊？嗰啲咁嘅嘢，我就睇唔到，我唔睇到咁大嘅，我真系觉得好捻 fast 啫，嗰件事。即系所有 face 会讨论嘅 post， 几乎即系讲屋企啊，讲行业啊，讲嗰啲咩迂唔迂腐啊，夹唔夹薪啊，做嘢应该点啊，而家啲人做嘢点啊，嗰啲诸如类似，咪就系喺呢套戏度表露晒俾你睇咯。嗯，而呢个表露就系、是、我唔知道系咪因为本身。但我唔可以咁样讲嘅，其实即我唔可以咁样讲嘅，咁样讲系唔啱嘅。即我原本想讲嗰句，我唔讲啦。即咁样讲系唔啱嘅。即我觉得只系如果到头来，我都系嗰句，就系、是、香港电影去到最后就系咁样啫。嗯，咁我宁愿睇《焚城》啦。系咯，我嗰个系唔啱。我坚系宁愿睇《焚城》啦。唔系，我咁讲啦。你即系你嗰个制作人，你做咗一个咁嘅 line up， 你做咗一个咁嘅话题，你未播，你未上映之前，你都知道会爆噶啦呢套戏，即系冇可能对自己套戏冇信心啦。甚至乎，我觉得系对呢、這个佢一开始咁讲话，破地獄是一个非物质文化遗产。咁即是我当睇你套戏是帮破地獄呢样嘢做一个记录。咁如果做一个记录。是啦。我就是咁諗啦。我就是咁諗。喂你是不是攞緊一个即是讲緊记录又好或者我当你真的有嘢要探讨。坚系探讨，或者头先讲 ，even 你系真系想探讨，点解女性唔可以做到好？嗯、我觉得可以。咁但系你出到嚟嘅效果，就系、是、所有人中嘅位置就系、是，唉，个老豆其实唔系唔锡个女嘅。啊，即系嗰啲咁嘅嘢啊，系啊，个唔系啊，其实最中心思想就系呢样啫嘛。个老豆唔系唔锡个女嘅，系冇啦。冇噶啦，其实佢原来嗰啲死人化妆啊、防护啊、破地獄啊、打斋啊，全部都唔重要嘅。所以都系包装纸嚟啫嘛。搣开咗最里面嗰层就系老豆唔系唔锡个女嘅。唔系，我觉得如果你系咁样嘅话，你可以再 hea 啲嘅喺嗰部分里边。你使乜整个？你使乜整条人3D 打印假尸体出嚟啫？冇需要噶嗰啲咁嘅镜头，唔系，但系唔系咁，我意思啊，点样讲咧？佢套戏认真制作，我又唔会话佢认真做鸠事啊，我唔系咁嘅意思啊。我由头到尾都系讲，佢好多嘢都俾心机落去搞，佢所即系好多嘢都系俾心机落去搞。嗱，头先讲嗰啲范博伟又好，或者本身喺个抗修嗰 part 究竟系咪有啲唔完善嘅地方都好，嗰啲都我觉得都旁枝末节。我由头到尾系讲个初心，由头到尾都系讲拍呢套戏嘅初心系啲乜嘢。即系如果系真系探讨呢个你哋讲嘅非物质文化遗产破地，即系呢一样仪式，究竟嗰个对。即生再生同往生嘅人之间嗰个联系究竟点样靠嗰位师傅喺嗰个仪式上面令到再生嘅人同往生嘅人都可以你话用套戏嘅讲法超度又好一个解脱又好大家安心又好乜都好 anyway 啦。然之后有啲旁即然之后有啲枝节出咗嚟系啊原来都有个父女感情关系喺个位喺嗰个喺嗰度出到嚟嘅，又或者啊有啲新进嘅去个行业度，然之后遇到
遇到挑，即系遇到挫折，又打算，然之后佢自己又谂住加啲新元素落去，种种，跟住又碰壁 click 啦嘢，有啲咁嘅冲击嘅咁样。我觉得呢啲嘢系枝节为，或者系一啲因为个剧情走向而发生嘅故事，好分明噶，我觉得系咯。但系到头来冇离开个中心，就系究竟你想俾啲观众睇关于破地獄呢一样嘢，俾到啲咩嘅观众？即系我自己会咁睇戏咯，或者我想睇咁样睇呢套戏咯。而到最后唔系搣勾开晒啲嘢，就系嗰封遗书。我唔捻知噶，我老豆咁讲，我咪咁讲啦，女。跟住你以为你阿哥好捻想做咩？屌，我见佢冇嘢，我见佢个人，屌你有咩一事无成又不学无术，唉，叫佢又跟份又份嘢捞啫嘛。但你睇到啊，你阿哥都系碌捻咁捻样噶，屌你老尾咁捻样嗰啲。嗯，唔系唔做得，但系问题系，我真系以为佢想做一个好嘅记录噶。即系到最后，你同我讲超度再生嘅人就系超度韦斯雅呢个角色，呢、這个角色就含冤受咗卅几四十年咁样样。即系，我唔捻识形容，即系我好唔捻识形容，同埋系咯，屌，究竟你有冇人，即系有冇认认真真同我讲过，究竟即系我哋去亲大酒店睇到嘅嘢，究竟佢系本身个系啲乜嘢嚟嘅咧？即个意义本身系啲乜嘢咧？或者佢做紧啲乜嘢咧？系咪先？我觉得之后可能呢样又冇咯。咁跟住结果，我又唔觉得你唔会得罪人咯。咁当然都系，都系嗰句，有好多人睇到好感动，睇到好 touching， 睇到好腰心，即系好抽住个心啦咁样。我都明。嗰啲情节我真系明白，所有情节我都明白，我日日睇 Facebook 都睇到啊嘛，我梗系明啦。我都唔讲我由细到大遇到几多啦，我都唔讲我由细到大遇到呢啲嘢遇几多啦。咁遇到我自己有啲嘢，我喺个银幕见到，我会唔会有个感动咧？咁样我冇咯，我冇咯，我只可以讲我冇咯。因为我唔觉得啊，点样形容呢？我又唔觉得佢其实讲得特别到位嘅。其实呢、这个就系你呢套戏我另一样唔中意嘅嘢。我唔觉得佢呢啲所谓关系或者呢啲嘅变化系有一个深入嘅，即系佢唔 deep 啊。即系譬如由一头先我讲咁多场戏，所有嘢都系好点到即止，然后靠对白讲咗佢就算噶嘛。即系黄之华车架车入去，跟住屋企人起哄，礼转头就系许冠文屌柒佢啦嘛。跟住佢接咗单嘢，就许冠文杀入去就屌柒佢，叫佢唔好做啦嘛。咁然之后，跟住攞个骨灰搞好晒，跟住一坐茶餐厅又屌柒佢啦嘛。然后讲一句：喂，文哥唔系死人先要超度到嘅，生人都要超度嘅。唔系呢个对白好似好捻劲咯，我只可以讲，我嗰日我礼拜一嗰日，我咪同佢哋讲，我倾偈咁同佢讲，我话呢个对白好似好捻劲，但你谂深一层，点解要咁样讲啫？系、哎、死人要超度，咁再生嘅人咧，咁我会谂一谂啊嘛，你连嗰下谂你都唔俾我谂啊嘛，即系我嗰个我作为观众啊，如果你讲句，喂。文哥，我知道死人就当然要超到佢啦。咁但系再生嘅人咧，嗰下静一静，我都会谂一谂，系再生嘅人嘅感受应该要点嘅咧，或者个心情应该要点嘅咧，或者各样嘢应该要点嘅咧？唔系佢讲埋俾我听啊嘛。跟住所有关于屋企嘅，佢两兄妹、父子、父女，全部都系讲出嚟嘅啫嘛。棒棒棒棒棒，句句都讲，喺医院嗰两兄妹喺度讲，喺个走廊度讲，讲鸠晒出嚟啦，种种瓜葛讲鸠晒出嚟啦。跟住原本以为许冠文同韦斯雅
嗰啲欲言又止嘅关系会慢慢点样渗出嚟，唔系都系一封遗书讲晒俾你听。即系呢样又系另一样，谂深一层就系、是、唔关完月历史啊，而系我都话啦，你上 face 就睇到噶啦嗰啲嘢。佢哋诉说紧每一件事喺个 face 度你就睇到啦 ，Facebook 都冇咁捻过，全部都系呢啲嘢，而呢啲嘢可唔可以拍戏？可以，跟住但系佢全部都好似铺咁，全部讲捻晒出嚟啊嘛，一字一句一粒字都唔捻少咁样讲捻晒出嚟嘛，咁佢哋又做、哦，即系佢哋都做紧戏噶，都做到，亦都做得好嘅。即系譬如志康啊，其实韦斯达都能做好嘅，虽然个角色令到佢之后闹闹面，咁你话文哥呢啲咁唔讨论啦，系咪转哈鲁文梗系唔讨论啦？跟住譬如阿波哥，波哥做嗰个角色我都唔记得叫咩名啦，咁梗系好啦，系咪先？佢哋唔好戏边个好戏啫，系咪先？咁但系系咯，即系又我又冇得谂，你又讲鸠晒，然后讲嗰啲嘢就系、是、咦？我又唔系好想睇呢啲嘢啫，我咁咁我每日睇啲我咁咪一套电影咯，其实就唔系我睇啲，我睇啲我唔系即系坟城几好睇嘅，其实我想讲 O K 嘅，我冇睇，我冇睇坟城，我唔系坟城，唔系坟城系坟城个 O K 嘅，系坟城嘅 O K 系，我觉得佢有谂法啦，但系做得唔好嘅，其实套戏。其实套戏好多嘢都做得唔好嘅，但系我觉得佢有谂法咯，起码、即系啲嘢好咧无稽嘅，即系讲乜嘢辐射时代嗰啲嘢，我觉得几咧无稽嘅。总之成套戏都系古古怪怪噶啦，咁科幻片嚟噶嘛都系。佢又唔系科幻片，佢灾难片。唔系灾难片就有好多嘢可以。佢好咧灾，即系佢系灾难片，可以放过去噶嘛。即系佢个灾难就系佢个灾难就系、是，其实佢好捻好捻啊！焚城套戏有另一样嘢好捻搞笑嘅，就系佢好捻似《窃听风云》第一集嘅，其实个 setting， 即系个 setting 好捻似《窃听风云》第一集嘅，其实，但系佢就变捻咗科幻，即系佢变捻咗灾难片咯，佢变成灾难片，咁你想象下系点样咯？即系黄敏德系一捻样噶，同《雪景风云》第一集个黄敏德系一模一样噶，除咗啲头发白咗之外，冇分别噶，好捻劲抽噶，好捻劲抽嘅。唔系我炸豪宅，我系预捻咗去炸噶。我同阿大舅报告，吓、啊、你哋咁捻，你哋咁捻后先至屌出声，冇理由噶。我好捻早就知捻到嗰啲豪宅系最终会炸捻咗去噶啦。佢一讲一定要用石屎嗡捻住嗰啲辐射泄漏物嘅时候，我就已经谂：屌你老母，上面咪有排咯，炸捻咗佢咪得咯！我仲细细声同我女朋友讲，我直头咁捻样讲，佢跟捻住就系炸。我想我冇点，我预捻咗个嗰排嘢就攞嚟炸噶啦，嗰排嘢唔系攞嚟炸，摆喺度把捻啊！哦，就系你睇咗套戏又知点解，好捻搞。哎，讲笑先，佢总之就系有个后，有个山。山脚咧就有堆有堆有堆嗰啲叫咩啊？嗰啲叫嗰啲叫咩？收集场啊，即系烂同烂之间收集场。咁总之就有啲辐射物，啲人就收捻咗当垃圾，跟住喺嗰度泄漏。咁跟住就搞捻到一镬庄。咁跟住到最后就话一定要用啲石屎轰捻住佢先至唔会外泄。咁而嗰个山嘅山顶咧就一排嘅豪宅，嗯。豪宅嚟嘅，首先好度起豪宅就好捻怪啦。总之个山顶就有一排豪宅，咁跟住佢一讲话要用石屎屋，我就喺件事谂炸捻咗个女嘢，拱捻咗咯，咪得咯，屌！点知佢真系，点知佢真系，屌佢老味，跟住又当然炸到够芝麻碌啦，咁样又冷惊险咁样，佢结果又。有啲人救唔到啦，咁嗰啲猪捻屌嘢啦，咁样同埋套戏唔刺激咯，其实。即系以科灾难片嚟讲，好唔刺激嘅。灾难片唔刺激就麻烦啦。你点同即系好？即系你哭唔捻到，其实哭唔捻到观众个紧张嘅，其实少少都哭唔到嘅，佢捻到佢少少都哭唔到。但系佢有啲想，佢有啲谂法咯，最低限度。即系我觉得香港电影有时候好捻困境嘅地方就系、是，佢好似《明日战记》又系有啲谂法噶啦。
但系做出嚟，你啲香港人觉得人哋勾留，即系呢套又系有啲勾留啊？边啲叫做有咁发得嚟？又做得精致，然后你啲人又大部好多人咧，大部分人都觉得满意就系搞到剩晒，嗯，即系包括我在内。即系起码我觉得佢谂又谂，但系佢都叫做有个原著跟住啊嘛。系。咁然之后，譬如头先讲嗰套《谈判专家》又系，你系直头系照拍啫嘛。你不如索性向呢个两个方向啦，屌你老尾！靠你谂啫，咩靠你？咪靠你哋谂就大家镬噶啦，你哋冇捻谂啦，拆即照搬啦。救火英雄都系都有救火英雄嗰啲，即救火嘢，但系佢一开始个 set up， 一开始个 set up 就好捻头先讲嗰套咩《窃听风云》咯。即系总之就打大老虎嗰啲咁，佢到最后系打大老虎嘅，即系到最系打奸商嘅，屌佢老尾，好捻搞笑。但系起码你睇落去条戏顺啲先咯，呢啲戏即系顺，即系、可能系因为个期望太高，对破地狱呢套戏系高嘅，起码真系戏真系高的。即系起码我自己啦，我如果唔系我唔会第一日入去睇啦。咁第一上话就去睇啦，唔系跟住仲惊死买唔到飞啦。系我嚟讲，我高到咩地步咧？我对上一次入戏院睇戏已经六年之前。佢仲要喂，我仲要系个惊死睇唔切，系惊死到咩地步咧？就系、是、我住元朗 Yoho Mall 嘅戏院，我唔去睇，因为惊坐一次，我宁愿入天水围睇嗰啲 Up 戏院坐后啲。谂住睇真啲，屌你老味！我去翻用好摩坐前啲，坐得舒服啲，算捻数啦。近近地，我谂住会有啲好震撼嘅画面啊！唔系，我唔觉得会有好震撼画面嘅，我唔觉得嘅，因为我觉得都嗱，其实佢都拍晒噶啦，即系要靓嘅嘢，譬如一开场同最尾个场嗰两场系拍晒俾你睇噶啦。是靓嘅，是拍得靓嘅，是拍得好嘅。但系我唔系预睇呢两场戏啫嘛。学阿詹士，而我话斋，即系索斯詹士话斋，我去大酒店睇啦。我唔 expect 喺戏院净系睇嗰两个画面噶嘛。你话系咪呃？有少少咯，即系有少少系觉得吓咁嘅。其实我事前系知嘅。因为我睇啲人说就系讲话套戏系其实讲亲情多过讲婚姻，但系我知咩？因为我扑入去睇啊嘛，我话以为知咩？同埋你谂下，我忍耐度几高？我喺留喺深夜睇波，我连 post 都冇出过。我嗰晚写咗一句啊，我话好得嘅，然后我就翻屋企出 post 好鬼。然后我 re 你都系嗰一句啊，我真系觉得好捻 face 咋，跟住都系好捻皮面嗰阵就啊，我冇谂过睇亲情嘢喎。跟住佢哋话吓呢套戏梗系睇亲情嘢，我咁我大家预期唔同啦，我咪算够数，我都费两次斟酌。原来入去睇要睇亲情嘢就。哇！我真系要做，要戴好多个滤镜入去先得嘅，要 screen 走好多嘢咯。唔系，同埋其实我又想讲，即系亲唔亲情都睇你有几 touching 啫嘛。即系嗰个 touching， 咁好多人都 touching 咯，即系好你 touch 到好多人，即系我都觉得你叻，我都觉得你犀利。系啦，六千万啊！咁我亦都唔会话因为你 touch 唔到我而我去套租你呢啲。嘢、我唔系咁嘅意思，即系只不过我真系觉得系咪又我都系嗰个结论嘅啫，我觉得好 fair 啊咁样，唔系你谂翻转头，但系噶每一场戏都系，唔系每一幕戏都系，佢唔系每一场，佢每一幕戏都系，冇一幕唔系，即系呢个就系香港人而家就嘅。的状态咯，
即系只系去到状态嘅讲法咯。咁唉，唔知啊，有冇啲新，即系有冇啲特别啲，即系唔好话哎呀，唔好要去到特唔特别，我唔谂识形容，即系觉得唔好咧，唔好下下都用啲，唔好到最后都系话我听，唉，揭开晒个洋葱，到最后嗰条心。洋葱冇心，即系总之我揭开晒啲花枝之后，到最后就系亲情两个字，咁就唉，好闷咯，好闷，好郁闷咯，只系觉得一个咁好嘅题材，咁特别嘅题材，都系成日拍呢样嘢，系咯，即系好似为咗就系搞，唔系，我觉得搞唔搞喊人，或者会唔会想令到有同，即系令到观众有共鸣。咁照计应该套套戏都想咁嘅，我谂即系令到你感动或者令到你感即系有感受，跟住又或者令到你有共鸣，应该好多戏都想嘅。咁但系有冇第二啲嘢啊？譬如金手指呢啲，你咪算够数咯。即系虽然金手指好啦，合即系又系其实又好捻大就合拍片味啦，喺我心目中。咁但系乜金手指呢啲咯？咁但系金手指都系有嘢跟啊嘛，即系我到最后我都觉得你俾嘢你哋跟咧，你跟住嗰啲嘢去搞咧，都可能好地地。唔系话金手指例外啦，金手指庄文强嗰啲人老一辈嘅人啦，咁就另计。咁唔系咁，郑保瑞都算系前一辈嘅上一辈啦。如果咁讲，唔系呢一辈啦。即系变咗，我就会想讲唔好跌入咗，即系系啦，唔好喺。在那個無論如何拿實的親情，就覺得這樣做啦，這樣發出啦，是咯，那有其他東西的，我覺得照計做電影或者講故事或者應該有其他東西的，照計應該有其他東西，無論啦啦講了整個鐘頭播地獄，屌你了，你陣間啲人睇深夜帝國團睇撚到拗撚曬頭，做乜鳩嘢咧？乜嘢啊？我一定有啊！我坐片一定落個破地獄。做乜鳩鳩整做乜鳩嘢咧？咁樣就引致啊！咁啊，至於呢個禮拜咪波就頭先講咗啦，就係分壇股啊嗰單嘢啦。係分壇股單嗰單嘢就係、是、其實就。你话孙兴文嬲唔嬲，或者孙兴文觉得有冇所谓，我觉得唔重要嘅。其实，因为我觉得而家呢个世界，佢自己冇嘢，佢都唔会出嚟话冇嘢嘅。其实，佢唔会出嚟讲嘢，唔系因为嗰件事唔可以俾佢发展出去噶嘛。喺佢哋嘅观念，或者所有人嘅观念啦，唔好话佢哋，唔应该咁样讲嘅，因为所有人嘅观念都系。种族歧视啲嘢系你唔应该纵容噶嘛，你唔可以纵容噶嘛，即系唔可以纵容嘅意思就系你唔可以 particular 你话呢单冇，嗰单系，呢单唔系，唔可以咁样噶嘛。咁既然人哋话咗佢系，咁佢就系咯。即系我系孙兴文，我就会觉得，唉，你冇捻，你唔好捻彩啦，你。我唔会为你讲说话啦，我冇可能企喺你实，我冇可能企喺你隔篱讲冇啊！我唔觉得佢一啲都冇唔尊重我。嗱，你一讲咗呢句就好捻大镬啊，因为，可能喷蛋姑话真系冇，可能佢嘅出身都唔系咁，而你又觉得冇嘢，但系类似嘅 case 喺第二度发生，就唔系同一个故仔噶啦嘛，就可能讲过系有心噶。听嗰个可能都介意噶，但系望落系 similar 噶两件事，咁你点 judge 啊？即系到头来都系讲我受嗰个人，即系受，即系成，即系受嗰个人有冇 hard feeling 啊？而家唔系讲你有冇 hard feeling 啊嘛，喺佢哋嘅世界系讲紧你哋而家做紧啲嘢系有冇问题啊嘛？咁喺呢个大前提之下，孙兴文一定唔会出嚟讲嘢噶，或者就算讲都讲到好 layman 噶。冇办法噶啦，实系咁噶，即系佢哋而家呢个世界就系你哋自己冇自觉，呢啲嘢唔玩，呢啲嘢唔讲得，咁就冇噶啦。即系我嘅睇法就系咁啦。所以七场咯，但系你话七场多唔多？我都唔捻识，我因为我又唔捻识，我又唔捻识判断佢哋而家呢量刑嘅标准系乜捻嘢。
都多，其实我觉得都夸张多，因为其实都系一个唔系，即系可能我哋亚洲人唔系好觉嘅话一个问题。即系如果啲讲到嗰啲咩啊掟蕉啊，话星星嗰啲咧，我觉得嗰啲严重好多。但系呢个就系个问题咯，个问题就系我点样为之严重定唔严重咯？因为喺我哋嚟讲，喂，喺我哋嚟讲。我哋梗系觉得唔严重噶，点解？我哋睇啲鬼佬咪一样样，一样噶嘛。而我哋亦都知鬼佬睇我哋亚洲人、日本人、韩国人、中国人、台湾人、香港人、新加坡人，全部一样样噶。我梗系知啦，但我知等于你讲咗之后，我就同你讲，哎，我冇嘢，你冇所谓啦。我觉得唔可以咯。而在这个不可以的情况之下，大家斟酌的就会是那个量刑标准是什么。如果那个量刑标准你这个 case 去到这么大，那我就会觉得哦，那么简单了。你们所谓歧视的标准就是你们说你们一样样就已经是死罪了。即是不是死罪了，即是大罪了。即是要这样。而我又唔捻知究竟嗰个，即系譬如调捻翻转，有一次有一日我去到丹麦，我只跟住啲丹麦人话：，屌你啲丹麦佬个个一样样嘅，我真唔真知我会点？即系丹麦已经好捻特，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丹麦人系有一个丹麦人样噶嘛，其实。即系个细心留意，或者北欧都算啦。即系挪威、芬兰，我唔系好捻识分噶啦。即系嗰堆人系零零舍舍有个维京人，又唔系维京人嘅。总之佢哋零零舍舍系一个 type 嘅样噶嘛。跟住，譬如你其实德国人同英国人系都分到噶嘛。如果你有心分，只要佢哋够纯正嘅话，即系或者唔好讲人哋纯唔纯正啦。即系系咧 local 啲嘅话，你系分到佢噶嘛。冇啊！佢开口讲一句，佢哋开口讲一句，佢哋识嘅就分到噶啦。佢听系识系啦系啦，口音又分到啦。系瑞士人又系一个样噶嘛？系啊，瑞士人又好零零碎碎一个样噶嘛。跟住意大利人又好啦，明显唔同样噶嘛。意大利人同西班牙人又其实你望真啲又系唔同样噶嘛。咁但系我唔捻知咯，咁我调捻转话你哋系一样样咁会点嘅咧？究竟其实？即系唔谂知喎，但系而家就好肯定知，你知跟住啲亚洲人买呢样样，你系仆街死鸠噶。佢而家嗰个标准一定唔可以，系咪先？一定死鸠噶。但系你问亚洲人本身觉唔觉得好拎歧视咧？我肯定冇嗰啲黑人咁样敏感先咯。我觉得就冇啲黑人俾你话喐啲又话佢歧视咁样敏感。我觉得亚洲人冇咁敏感嘅。即不是说那个不是自贬的问题，即不是说亚洲人会自贬觉得自己啊应该要被人嘲笑，不是这个意思，而是物理上真的觉得差不能多的嘛，大佬啊，不要说你们外，即不要说你们欧美人士是这样看啦，你现在叫我很准确地跟你说哪些是日本人，哪些是韩国人、中国人、香港人，都唔系话分唔到，我唔敢百分百话到俾你听系咯，我真系唔敢百分百讲啊，坚唔敢百分百讲啊，好捻老实讲，系咪先？嗱，如果你东南亚嗰啲，我真系唔系好识分嘅啫，其实，究竟你系泰国、印尼、菲律宾，我唔系好识分嘅啫，坦白讲，系咪先？系啊，我哋分唔到嘅，其实，你一分唔到。咁点啊？唔系就等于日本人系分唔到我哋究竟系不屌，但系咩噶？但系佢而家咩啊？罚七场啊？系啊，罚七场系罚自己队嘅人。系佢唔系我冇理解错，佢就系同队噶嘛？同队，同队都罚，同队我冇得拣唔罚噶。冇噶，边有得拣？边有得拣唔罚噶？冇得拣唔罚噶。黐捻线，唔系啊！我都话啦，除非你呀，即系譬如孙兴文出嚟真系揽鸠佢嘅，咁会唔会罚轻啲咧？可能会，但系我系孙兴文，真系唔捻可以出嚟揽佢噶嘛？
或者啲人会劝孙英文冇揽佢噶嘛？因为而家你种族歧视系一件咁卵大嘅事，而你有呢个先例，后面嗰啲你会只会搞到件事好 confusing。咁你为咗后面呢个就系、是、而我觉得而家呢个就系鬼佬嘅世界问题咯，就系、是、因为其实系一言堂嚟噶嘛。即其實是無權有反對的聲音，就好像你說的，如果孫英文對他來說其實他覺得沒有東西，他是不可以說的嘛。那你但我明白，但我也明白咯，是而現在這個狀態就是進入了，就是這樣，就是喂，那但是那好啦，戇鳩，就是其實是搞回他們轉頭的嘛。你現在你無論如何無論了個主力這樣，那你怎麼呢？所以这个是自觉的问题来的嘛。即是每一个人，每一个在欧美世界生活的人，他们都要有个自觉。那个自觉就是以前你觉得不要说言以前，而是觉得要你们知道你们每一句关于另一个种族的人的说话，你就要想深一层，这句话有没有问题先。因为你个心谂咩，我谂知啊。我永远都系嗰句，我冇办法用测谎机去判断你究竟有心讲定冇心讲噶嘛。咁但系嗰句说话出咗嚟系咩意思，就系咩意思噶啦嘛。你话佢两个一样样，你话佢喂，你话佢同佢表弟一样样，冇第二个冇第二个意思啦。好啦，冇第二个意思，好啦，冇第二个意思嘅意思就系咩咧？呢句嘢系冇第二个意思嘅。你话佢两个一样样。后面嗰个意思咧就系诛心论噶啦，咁你即系歧视佢哋啫，即系你话啲韩国人个个一样样啫，屌你一条条路咁捻阔，跟住我话咁粉尘顾客计话我唔系咁嘅意思，咁佢两个真系似样嘛，咁你出嚟话我而家好受冒犯啦，咁样咁唔系咁哇咁佢哋系似样啊嘛，屌你妈，我想讲咁你外国人都有亲戚嘅啫。咁你同你嘅亲戚似样系唔捻奇噶嘛？啱啱先？但系而家唔捻得啦，而家就唔捻得啦，因为你一灌咗落去，佢系另一个种族，你就唔捻得啦，你就唔捻可以讲啦。无论你讲真讲笑，还是你真系歧视都好，你就唔捻讲得啦。咁唔捻讲得会点咧？其实唔使死噶，呢啲说话其实你唔讲唔使死噶。真系冇嘢噶，你唔讲呢句鸠话，呢句摆明鸠话嚟嘅啫嘛。你真系口痕讲啫嘛，你唔讲句口痕说话有冇问题？有冇问题噶？你踢波啫嘛，点你做咩？你读读笑咩？系咪先？但系文理思想先系另一个故仔咯。即系我哋嘅节目就讲咗好多次，嗰、那个唔捻关佢个种族事，纯粹玩鸠佢个人。佢嘅人格，佢嘅而佢又知，而佢又知自己，其实啲人系玩鸠佢，所以佢攞呢样搬呢样嘢出嚟挡，或者搬呢样出嚟就买我嚟买小强，即系喺我哋呢个节目嘅观点上面，就系云尼斯首先呢个人就系攞种族呢样嘢搬出嚟，话你人歧视我，所以玩鸠我，唔系啊，屌你而家就系冇一个人够捻姜行出嚟讲。是玩鸠你就插头屌你老母咁样啫嘛，冇人敢讲啫，甚至乎有啲人就系起哄咯，陪咗咩起哄咯？你话我歧视你，我就歧视俾你睇，屌你老母，话你黑，话你星星，话你星星，话你马骝马骝，屌你乜食蕉啦你咁样，陪你癫。唔系，所以而家点解就系话 Twitter 而家咁捻劲就系咁解，就系、是、Twitter 就系拆捻咗个梦墙啊嘛。即系我哋社交媒体有埲好劲嘅墙噶嘛，佢就系 ban 你 account 噶嘛。系。咁所有嘅社交媒体都系少少都唔讲得噶嘛，咁你一讲就 ban 捻到好似系讲咩都啱咁样。咁但系而家 Twitter 就系行翻转头，咪就话俾你听就系，我而家就唔捻搞，我而家就唔捻搞，因为你哋点解唔俾人闹得啫？咁样，咁然后一拆咗埲墙，大家就会发觉，其实根本系即刻就冇立足地可言嘅呢啲咁样嘅道德高地系。唔系，即系呢个又牵涉另一个问题啦，即系又系讲佢哋班人最即系又唔会咁样话你嘅，即系。
成日都讲一句说话，就是你以为言论自由真系完全自由噶？即系成日都讲呢句说话噶嘛？咁我知道，我梗系知道每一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说话负责任，我梗系知道啦。或者好多人都知道，甚至乎有好多人都系宁愿俾人闹，都有啲嘢不吐不快。咁梗系有，梗系会有啲咁嘅人噶啦，点会冇嘢？咁但系我唔觉得，或者我唔知道啦，我应该我唔知道啦。而家呢个世界嘅演变，会唔会到最后有一日发现？即系我而家用发现呢个字眼就系、是，喂，会唔会有太多人攞呢样嘢出嚟挡咧？会唔会有太多人攞呢样嘢？我哋就系话成日就话匿喺个种族嘅盾牌背后，系咪先？即系要讨论嘅嘢，或者无论一个人或者一件事，可唔可以唔好下下攞捻咗呢啲嘢出嚟，难忍住咗先？嗱，屌你老味，嗱佢就系咁嘅，嗱你又冇捻搞人哋，嗱你冇捻歧视人哋，屌我都未捻讲件事。我都未等讲过，即系我哋成日都讲咯，就系我哋成日都讲嗰句就，我都未歧视你，我都未，都未，都未，你就话我系啦，咁你做得閪系嘛？你系做得唔好啊嘛？咁嘅意思系，咁真系系嗰阵，咁点咧？你接唔接受到咧？仲系咪先？你做得閪唔搵关你嘅种族事噶嘛？即系譬如好似啊，又讲电影咁样样啦，你好多黑。即系好多唔同肤色种族嘅人去做戏，咁冇嘢噶。咁大家都要，大家都喺而家呢个世界会唔好话接唔接受啊，都会理解一样嘢就系、是，大家希望见到喺荧幕上面见到嘅每一个演员，都系凭自己嘅演技或者凭自己嘅能力去得到个角色，我梗系理解啦。我冇唔理解啊。咁你唔可以话我听。个小人个美人鱼系咁样噶嘛？唔系云尼斯修斯就系最好嘅例子啦。喂，啱啱嗰场波，咁你系射唔入十二码嘛？你射唔入十二码，我可唔可以笑鸠你先？如果我笑鸠你就系种族歧视嘅，我谂好少人会接纳呢啲讲法咯，系咪先？咁你系射得閪啊嘛？系咯，你射得閪啊嘛！嗰场嗰球波人人都有睇过噶，系咪先？你就系射歪咗，扑到，跟然后你补射射捻出界咁啊！咁有乜鬼啫？你射咁大佬，好啦，咁嘅然后人哋笑鸠你，咁人哋笑鸠你，咁佢就系种族歧视，咁啊点咧？咁即系呢种咁样嘅唔对等就即系你就注定就唔会有好事发生咯。而嗰个唔对等系最捻搞笑嗰样嘢就系、是，我觉得。那个搞笑位就系，或者喺呢个历史嘅长河入边，系有好多受欺压嘅人出现过，唔系有好多受欺压嘅事件出现过，有多受欺压嘅人存在过。系我哋唔会抹杀呢啲事，但系一单还一单嘛，屌你老味！你唔见？即系唔好咁样类比，唉，唔好咁样类比，咁样类比好唔公平。就系讲云尼斯修斯先，佢都冇捻讨论过，冇捻认真讨论过。究竟呢个人作为一个足球员，佢嘅价值去到边度，或者佢嘅能力去到边度，大家都唔讨论，从来都唔讨论。或者佢最开初喺皇马头嗰一两年有讨论下，后屘都冇人再讨论。踢好个金球奖，一嚟又讲系歧视啦，咁都唔知同你倾乜好。唔系，因为最捻惨就系咩咧？如果你话啊，咁我又唔知嗰啲系咪水军啦、啊。之前讲铁桥，我咪话我一去一第二朝一开个 face， 哇！屌你老味，嗰班台湾仔疯咁狂讲，话种族歧视，咁唔倾偈咯，点倾啫？如果讲波嘅话，冇得讲噶，讲唔到落去噶、哦。譬如啱啱嗰场波嘛，佢哋对乜捻嘢？对系咪对委内瑞拉啊？佢啱嗰轮咧，对委内瑞拉，
喂，对委内瑞拉，咁嗰人系名臭离水噶啦。佢成场波，总之佢咧就佢一见到你就话就金球奖。咁而家佢系咪种族歧视你先？我谂大部分人都唔会认为系啦。咁但系而家个状况就系、是、你就系好中意上升到系啊嘛，或者上升到我话系，我话系就系咁样。咁而呢个并唔系唔明，我唔认为系一个社会接受嘅状况。咁一有咁样嘅情况，咁你自然就系舆论咧就系有好多交拗咯。咁而以前有一段时间即系一路棘住喺度，就系因为即系我哋呢种咁样嘅好捻道德高地嘅讲法占咗上风嘛。咁而家大个个社会系开始向住另外一边说翻转头嘛。咁你就麻烦，咁你麻烦就出现黄丝手撕呢人。嗰、那个问题系你哋玩烂嗰样嘢啫嘛。你自己觉得嗰把系上风宝剑，你中意乱批咁冇龙冇凤咁样样，喂系唔系都斩，系唔系都劈？唔系，其实之前已经系，或者从来都系，即系从来一招你动到支旗出嚟，无论系乜捻嘢形式嘅，其他人我唔举例啦，系费捻事得罪人啦。只是单讲我的事就算了。没有任何一样东西是不在李之奇的避任之下的。什么的范畴，只要是攻击你，我可以用攻击的字，你觉得那把天罗伞就包得住你，保你安全的了。我真的不相信是固若金汤的了。你总有人玩够难的了。真的是几难事啫嘛，而你云尼斯修斯而家仲未死得，即个死嘅意思即系未收得皮嘅原因，系个风气都仲未爆，即都仲有仲喺度啦，仲有个风气喺度啦。但系我觉得你好唔捻顾之后嘅人咯。系啊，即咁而你玩烂咗个问题就系、是，咁呢个世界又真系有种族歧视嘅，咁终于真系会有种族歧视。到有种族歧视嘅时候，系真系会因为你哋成日攞嚟玩捻烂咗，而令到嗰件事俾人轻视嘅。咁嗰时到时你赔俾边个赔俾佢咧？赔俾嗰个人咧？到时系啦，就是、后面嗰啲人真系被歧视啦。咁点捻样算咧？佢哋真系因为。真系种族而被欺压啦，咁点捻样算咧？即系个点捻样算嘅意思，个点捻样意思系咩咧？就系、是、本来大家都知道，大家都有个喺近呢二三十年，甚至乎三四十年，大家全个地球嘅人都要知道一把尺。嗰把尺就系、是、有啲嘢，你咁谂算捻数啦。你一讲，你就要自己承受个后果。嗰样就系歧视，乜捻嘢形式嘅歧视都系。你知道，但系无论咩原因都好，总有一啲人系会对另一啲人有歧视噶嘛。咁你唔好理佢咩原因啦。而我哋即系话咗呢个世界呢三四十年，唔同嘅人付出咗好多嘅努力，就希望大家最低限度放下歧见，令到大家都可以喺一个相对地公平嘅起步点，去各自努力去 achieve 佢哋想 achieve 嘅嘢，即系呢个系本意嚟噶嘛。但系当有啲嗰个天平倾侧咗啦。倾侧到嗰、那个唔系狼来了嘅故仔，嗰、那个唔关事。我意思系，你又觉得自己被歧视，到你而家变成系被保护，甚至乎已经去捻到逆向歧视啦。甚至乎再严格啲，你老母你就变成天龙人一样喎、啊，而家。咁物极就梗物极就梗必反噶啦，总有人会反噶。
等于你哋反，等于你哋反歧视一样啫嘛。其实嗰件事系一定系咁噶，冇永远冇攞个平衡，攞个中间位就系、是、话大家都知呢条界系咁啊。嗱，你真系嚟就屌死你。咁但系问题，你而家就得寸进尺，甚至乎进米进公里。屌你谂乜？你嗰个防护罩大捻到咧，无远忽界，系捻唔系都话歧视。喂，唔好咁捻样，无论你乜捻嘢肤色，你都系一个人嚟噶嘛。你一个人，你就内在就有品格，外在就系有行为。你嘅行为系可以令人讨厌，你嘅品格系可以令人厌恶噶嘛？唔捻关你肤色事噶嘛？你嘅工作表现系可以低落噶嘛？你嘅智商系可能低下噶嘛？系咪先？咁我针对你啲嘢，你又话我歧视你，我屌你咯！咁点捻样处世啫？呢、這个世界冇捻得处噶、啊。唔系，我就系一定好容易就会有嘅灰色地带咯。就系、是、譬如你而家踢波踢得系，咁我话你踢波，你嘅足球智慧不足。咁究竟我可唔可以咁样讲嘅咧？我系咪种族歧视嘅、啊？你如果你一拉上去，你话哦，你话我，你话我低等智慧咁样，咁系咯，咁系唔同噶啦，大家系知道。咁但系喺而家或者之前嗰个世界就系、是、真系会好大件事嘅。咁而系咯。咁系咪代表冇人讲呢啲嘢啦？而家咁样系咪代表咁就系啱咧？咁样咁都唔一定噶，系咪先？即系嗰个，譬如而家美国 Donald Trump 当选，咁咪调转晒一啲嘢，大家突然间发觉，喂唔得，我屌，原来嗰个言论嗰个空间一放翻宽嘅话，你会发觉原来呢啲咁样嘅之前夹硬揿捻住嘅嗰啲讲法，原来其实系冇人接受嘅咁样。咁佢哋而家咪唯有就系经历嗰个阵痛咯。佢哋就要翻翻转头就系话，喂，原来夹硬嚟唔捻得嘅，原来 ban 唔捻到人 account 嘅时候就冇嘢讲噶咯，系咪先？其实佢哋嘅上方宝剑，真正嘅上方宝剑就系禁言啫嘛。禁言嘅意思即系，例如个意思即系话 YouTube 我唔捻俾你收广告，或者工我唔捻俾你开 ，cancel 你或者嗰啲咁。系啊 ，cancel culture 咯，即系好种族啦，即系呢啲就好而家嘅好胶嘅文化啦。咁但系当你一 cancel 唔到嘅时候，你会发觉就系、是、其实个社会对于呢啲嘢嘅接受嘅程度远远唔系你哋嗰把上方宝剑擘到咁捻阔咯。咁冇啊！咁样喂，我哋讲呢个快乐足球啦。嗱，其实而家咧就踢紧嘅乜嘢啊？其实咧呢个咧亚洲区分组赛咧，剩翻嗰场几场咧就踢紧嘅。而家就澳洲咧就1-0就赢紧巴林主场。科威特就0-0对约旦。有沙爾台有得睇。喂，喪喎、啊！但我想講，而家嗰個C 組咧，係真係七國咁亂噶喎。C 組點七國咁亂啊？咁嗱，而家日本隊六戰之後，六戰就5-1，16分。日本只係需要贏到一場就晉級啦。係啦，佢就嚟畢業啦，其實已經等。相信會係全地球。继主办国之后，最快攞到下一届世界杯入场券嘅球队系啦，咁样。但系咧后边就劲啦。如果今嗱呢场打埋，就终于其中有一队会得分啦。咁但系咧喺呢场得分之前咧，其实咧系讲紧系澳洲得六分，印尼得六分，沙地阿拉伯得六分，排第四。中国队都系六分，排第五。巴林而家就5分，即系如果而家输埋呢场嘅话。喂，咁就算澳洲攞曬3分都係9分，係佢哋係呢度所有嘅隊都係邊一隊都仲係有數講嘅喎，即係中國隊，而中國隊好有利，因為中國隊已經打咗日本啊嘛，係打曬日本啦已經，係啦，中國隊就已經打完兩場日本，唔係咁你打咗兩場日本，打曬啦，今日頭先3-1咯，不停咁俾人入國球，笑撚死喎！係屈，淨係屈國球，日本當然會對日本對日本攻唔到國球，好撚好笑。哦，
屌你激卵死黄，咁你咪激卵死黄大雷，黄大雷系喺嗰个指嚟指去，指极都指唔卵到。咁咪咯，中国有机会，中国有机会。我真系想讲，中国只要稍为生性之，系真系攞到，真系可以去到嗰个附加赛噶。咪因为佢起码之前嗰场绝杀巴林，你话俾佢，即系话俾人听，佢都唔系话真系踢唔到尾先啦。咁如果嗱，其实如果佢挨得长啲，或者佢嗱而家咁睇嗱，先唔讲沙地翻唔翻到身，我哋先唔讲先啦。即系如果沙地翻到身，就变数细好多啦。咁佢如果主要对手变翻系印尼同巴林，有得搞啊！佢就唔系冇得搞咯，佢真系能够踢得到尾，即系总之就系佢班人唔好去到临尾嘅时候就企紧晒喺度嘅话，咁未必冇得搞嘅。有得搞啊！即系当然啦，即系对面都同你搏命，因为对面冇一队系要放弃噶嘛，冇队系对队都争到失到死啦。咁哇，咁啊要睇赛程啦。嗱，而家赛程咧，佢去到三月咧，就系沙地主场对中国，然后咧就中国主场对澳洲，系啦。六月咧就印尼就主场对中国，最后一场就系中国主场对巴林。嗱，佢唯一偷即系最大赢面就系主场对巴林。嗯。咁跟住其次咧就真系已经唔捻识讲啦，因为主场对澳洲，澳洲而家佢表现都输沟埋都唔捻奇。因为上嗰场我哋有睇噶嘛，澳洲对中国其实系睇得唔好噶嘛，澳洲会系跟住乸系捻到好，即系紧紧追翻啫嘛，即系咬教噶嘛，澳洲自己本身即系唔高水平噶嘛，咁所以佢作客中国会唔会奶咧？又或者调捻翻转就系中国主场？究竟会唔会觉得咦有权值，跟住个心寒，跟住反而输？咁当然有变数啦。咁始终嗰度系澳洲啦，撞都撞鸠死啦，照计。咁但系对住巴林嘅主场就唔系，即系主场对住巴林就照计嗰个机会就会大啲。以而家巴林嘅表现睇，但系作客入嚟，你去到嗰个时候就杀声四起啦。如果仲未，仲两队都仲系有搏命嘅机会嘅话，系啦。因为照计应该要去到最后一轮，可能巴林唔系咁。如果是但一队，是但一队已经冇希望，咁就唔讲啦。假设就系仲有一队，唔系应该话，如果两队都冇希望，就唔使讲啦。如果是但一队仲有希望，咁嗰场就好捻精彩噶啦嘛！有希望太简单啦，因为第四都系有希望噶嘛。系啊，咁有权去到最尾计晒事实数都要输嘅。系啊，除非你好难想象，中国对沙特阿拉伯同对澳洲攞系六分啊！咁对沙特就难讲咯。到时就会系大家都差唔多咯，咁就搏命啦。同埋我真系依然维持判断，就系佢作客印尼嗰场应该唔好踢咯。以我哋有睇过印尼嗰场，嗰班荷兰仔加咗班荷兰仔之后，唔系同埋其实我觉得印尼嗰班本土球员都唔曳。而事實上，我覺得印尼啲本土球員都唔曳。喂，所以咪啱啱印尼咪贏沙特阿拉伯兩球啊？啱啱係啊，佢入嗰球 OK 㗎。即係印尼係好，印尼係有啲 form 㗎，印尼係有啲 form 㗎。我知道我出線嗰球隊，即係你睇到嗰個南韓教練係有啲南韓嘛，係咪冇記錯？個教練好似係南韓啦，係嘛？因为佢个样好，我记得好似南韩个南韩教练系有啲谂法噶，咁所以我觉得执澳洲可能易过执印尼咯，我觉得澳洲易啲，
主场又易执啲啦，即相对地易啲啦。喂，咁睇多两轮先，唔系睇多轮先。如果中国可以入到多轮就睇多轮，唔好咁快冇嘢睇啦。屌世界杯外围赛流长，大佬啊！刺激啊，刺激啊！世界杯外围赛流长，咁就唔好咁快冇嘢睇住，可以 keep 到睇多阵就睇多阵。日本就就嚟出青年军啦，屌！咁本身都已经唔系好正常啦，班人。可以咯，我觉得有空间啦。唉，日本又冇乜，日本呢段时间又冇乜压力咧。日本屌，睇紧波嘅人都睇紧棒球啦，呢几日。咪冇必要啊，冇整伤人哋啦，冇必要。好睇啊！如果大家有睇呢个，好睇啊！呢个咁样嘅十二强赛叫做，即系唔系世界杯啦，其实就系啲中间嗰啲咁嘅比赛。十二强赛好睇，台湾入咗四强，好卵劲。台湾个主场真系好卵劲，或者中华台北，我哋政治正确啲，中华台北，哇，好卵劲佢个主场真系。台湾棒球系应该要，台湾棒球应该系向上紧嘅，而家即系有啲朝气嘅，真咁都好啊，真劲、啊！即系虽然你话就话主场啫，但系都你都要赢韩国啦。系啊，你真系打的，真系唔易噶。喂，佢赢嗰啲队好夸张噶，佢赢古巴，佢赢韩国，佢赢杜明尼加，佢净系输俾日本啫嘛。吓、啊，佢净系输俾日本啫嘛。跟住而家东京打四强咁样，唔系我谂嗰啲对方嗰啲球员应该从来都冇打过啲咁嘅棒球咯。点样冇打嗰啲咁嘅棒球啊？好卵嘈噶，因为佢哋好卵灰鞋噶，好灰鞋噶，自己队击球，自己队防守嗰阵咧，有个人揸住支咪喺度系咁喺度嗌，好卵搞笑噶。成个球场系啦，咁啊系啦，咁啊成队人喺度嗌，跟住一大堆啦啦队喺度跳嚟跳去。咁系应该要咁噶，系应该要咁噶。即系你譬如喺日本唔会咁样噶嘛，日本净系嗌嘅啫嘛，唔会有个人揸住支咪大啲人嗌噶嘛。唔系咁系应该要俾啲士气出嚟嘅，俾啲鼓励嘅。我欣赏啊，我欣赏好捻好睇噶，如果大家有睇，好好睇。呢几场波好好睇，跟然后过几日就会翻去呢个咁样嘅东京就打最后嗰轮。四强就系呢个咁样嘅，即系中华台北呢、这个咁嘅日本，跟住然后呢个咁样嘅美国同埋四系边个？委内瑞拉系咪委内瑞拉？系啦，咁样剩翻呢啲啦，委内瑞拉四强，咁就会对匀，跟住然后就拣打决赛。咁就真系麻痹啦，咁样咁应该系中华台北队呢个打国际棒球嘅最好嘅成绩啦。冇啊，劲真系好劲，真系好劲，好咪赢咗赢韩国真系唔易，大佬赢呢度有每一队都唔易，嗰啲咩古巴嗰啲杜明尼加嗰啲好劲嘅，其实队队都劲。因为世界棒球个覆盖率唔系好大啫，你来来去去都系嗰几个地方嘅，个水平本身就应该打得嘅就即系、就是、打得嘅就应该系有翻咁上下咯。譬如澳洲咁，你就见到就好踢脚啦，对每一队都。系啦，即系你系啦，打得嘅就会系好嘅。咁如果你调翻转，你打板球就唔够澳洲嚟啦。个关键就系佢哋嗰个侧头嗰个投手好捻劲，打到对面乱捻晒路。佢喺呢度打要打个侧头嘅对手，打个侧头嘅投手真唔识打嗰个。大家波中意睇，大家波唔知瞓咗觉咩？大家波中意睇台湾棒球嘅，即系佢会睇嘅。咁啊，你中意睇台湾棒球嘅朋友就
留意一下啦。侧头嘅投手真系好难防，个波会向上飘，真系好难挡。哦哦。你側頭就可以做到向上飄噶嘛？個波係向上飄真係好難睇。佢應該識游泳，游泳隊嘅，不過唔知我棒球我唔係好熟，棒球真係唔係好熟。同埋香港佢哋嘅擊球好強，好叻。擊球啊！即係佢哋嘅攻力都好勁，好勁。好啊，值得期待啊！喂，香港队三连胜喎，系咪好似话？系啊，好劲喎，又赢喎，今日又无理求斯，无理求斯，佢赢边三队？无理求斯啊！喺中国赢边三队？佢系之上场就赢咩嘢死啊？菲律宾赢菲律宾啊，系啦。咁今日就赢无理求斯 ，check 翻先。柬埔寨、菲律宾、摩里求斯，咁因为话要争亚洲杯外围赛 pot two 个位，咁而家就保得住啦，就因为赢我上一场之后，即系嗰啲咩国际个咩国际排名啊嘛，系啊，咁赢菲律宾又赢柬埔寨，系啊。三你有冇睇？我头先有睇，我有睇过下对头先对摩里求斯，四千几人入场啊！有人入场噶 ，OK 噶，佢啲旺角场啊嘛，系咯，下面都几多人噶，几开心嘅。艾华顿，艾华顿入波，入球两波。即系好少可以啦，即系可能对面都唔知佢发生咩事，咁咩事，咁啊两队都唔知点解系咁想抢分上嘢，即系好少可以友谊赛踢到咁鬼认真，呢几场都系，可能真系为咗个韦斯活就，唔系咁如果咁讲啊，咁啊，咁啊唔系安达臣。系应该话即系走咗个大家都爱戴嘅安达臣，咁而家呢个韦斯活就起码除咗第一场输啫嘛，好似系第一场我咪输俾列支敦士啊，咪列支敦士登系啊，列支敦士登输俾圣马力诺1-3，圣马力诺升班喎，而家升班喎，而家升班喎，叻仔喎。张大哥惊唔惊咧？再对住佢，唔系咩？再对住惊唔惊？我好期待啊！啊，好期待啊！爱队，爱队唔系我而家赢波喎，3-1系嘛？争咗葡萄牙唔可以降落同佢打嘅。嗱，应该佢可以升到班叻嘅。哦，佢两场，都系赢你资深士登。咁就因为佢有波输噶，佢唔系冇输啊。我见佢有输俾摩尔多亚直布罗陀，安道尔都赢佢噶。咁但系点解咁叻嘅？点解可以？点解到最后都可以九分？到最后九分升班咁犀利？因为佢 national league 净系。计三队啫嘛，佢嗰个 lead 得三队嘅咋，即波罗陀、圣马力诺同埋列支敦士登，系啊，好灰大嘅，系啊，咁佢哋帮我揾啱到啲对手，咁我咪赢，我终于识赢。哇，咁佢咪佢哋嗰个欧国联咪轮空好多轮咯，三队，所以咪列支敦士登之前可以对港队咯。即系加埋得，其实加埋踢四场波，四场得，系啊。人哋有啲队要踢6-8嘅，系啊。所以得啖笑啊！所以佢哋得闲到对亚洲球队啊，踢亚都好嘅。咦？咁佢之前对摩尔多亚安道尔系嗰啲系咩嚟噶？咪都系油菜。
唔系，好似都系 list on list 啊。咁佢唔同，佢唔同 group 噶喎。上一届嗰啲嚟噶。嗯。上一届唔系喎，头先睇嗰个系唔系上一届噶喎？上一届嘅咩？唔奇怪。我睇多次先。嗯。十月喎，十月最十月十四号最安道尔喎。跟住九月十一号对摩尔多瓦喎，嗰个系咩嚟？摩尔多瓦 friendly 嚟嘅，安道尔 friendly 嚟嘅。哦，屌你老母，俾佢识鸠用我添。哦，即系佢喺直布罗陀同埋列支敦士登身上豪取，豪取一分，豪取，劲抽啊！系就系因为嗰度赢咗两场。重要的成長足以令我們升班。香港現在有這麼多的那些，這麼多的那些，真是政治之都。我一年要踢幾場表演賽，是不是賀歲杯啊？那個是。是不是賀歲杯？是啊，是不是，前幾天是不是公布了賀歲杯的，的起碼。是啊，咪又系又系明星队咯，系咯，但系密得滞吓，冇啊！佢哋以为成功咗啊嘛，唔系密得滞啊！佢以为揾到条路啊嘛，因为上届成功啊嘛，佢咪觉得要唔系个价钱合理啲嘅，首先唔系1280980，相比起呢个皇马对巴塞嚟讲，佢算理性嘅一个价钱。系啊系啊系，合理啲，系咪先？咁啊，有李华道啊，系啊，有李华道，有卡卡，有卡卡喎，辣椒毒啊，佢喺呢度喎。哇！最可能是最后一次在大球场上面的贺岁杯啊！咁咧，呢个咧咁样嘅世界明星队咧就有大卫詹士、狮子、卡利卡希尔、维迪、马斯查兰奴。哇！马斯查兰奴都算是英超明星队啊！OK， 利物浦嘛，我知韦斯咸啊嘛。我系韦斯咸，哇！杰斯都放翻出嚟啊，放咗啦，之前已经杰斯仲放咗，好似加拿大史高斯、科兰、和确特，系咯，我即刻觉得已经系即系呢啲噶啦。路易斯，我一睇到科兰。佢都可以係本地明星隊嚟嘅。係咯，波蘭不如過嚟踢我呢邊都唔得。係咯，兩邊踢曬都得嘅喎。平衡啲啊，大佬！你總係少有踢過廣超，係咪先？路易斯加西亞、大衛斯華、杜奧巴咁好啊 ！CC 喂幾好喎個 line 啊！跟住然後有李華道喎、盧斯奧喎、卡庫喎、卡卡喎、會落場喎，哇！咁都喂算係咁喎。唔係，但係勁嘅地方係香港明星隊嘛。香港明星隊，香港明星隊勁啊！香港明星隊，范俊業、張寶春、高尼路、唐建文、陳偉豪呢啲路都算啦，岑國培。周慧全我都算啦，山道士，你见我，我系 sell 噶呢啲，曲盈智、李康廉、啊，大佬，陈志康，林家伟、卢君仪、王阳、陈少琪，唔系陈少琪，我都觉得 OK 啦，算数啦，安斯基、佐迪。喂，你唔好再神个陪山道士，你见我啦，大佬。生咗咪顾锦辉、殷力健嘅，岑国培54岁嘅。顾锦辉而家南华教练，你叫南华教练顾锦辉出嚟踢啦，系咪先？殷力健，你冇谂问啊？有个啊，唔系嗰个好似过身，我想讲嗰人好似过身，算啦，唔肯定人哋系咪过身，唔好讲咩。50几岁，50几岁辛苦啲。
咪岑国培咪就系、是、岑国培咪就系叫做后果山道士李建和嗰辈人咯，系咪先？即系你就系嗰话嗰脱嚟噶啦，即系陈志康嗰辈咯。山道士57岁，系我细个睇佢哋踢波，我都50岁啦，屌！山道士57岁，李建和57岁，我都50岁啦。我僆仔去大球场睇波，睇佢哋踢波。佢而家又喺大球，佢而家喺大球场嚟噶，仲系定系已经启德啦？大球场，大球场未启德，未踢得，唔系即系，系都啱嘅，是但啦。即系大家都唔睇咩噶啦，都唔期望有啲咩猛将嚟香港啦。咁咪呢啲踢咯，呢啲踢咯。嗰竟然系大。仲有冇啲阿伯出嚟啊？阿叔冇阿伯阿叔啊？有冇啲其他阿叔会出嚟睇啊？山道士未见过陈志康啊，陈志康啊，但系陈志康仲跑唔跑得喐噶？系咯，伤到5、6、7伤嘅嗰个年代已经系咪？即系哇，你会唔会再几？喂，同泰神有得比咯，大佬。再喂，屌冇欧伟伦嘅喂，屌冇欧伟伦唔使出嚟衬啊！我系欧伟伦嘅，我成日都叫，我系做记者，我就带两条画，即系牌面俾阿李建和同佢一齐拎出嚟影到幅相啦。咪成个卷轴咁样拉翻出嚟，系咯，底线全体单刀横传，净系影相都过瘾啦，屌！单刀横传乜阵四方咩咩阵五啊嘛，系。咁样强嘅咩？咁样强啊！俾人改图噶嘛？系咩？佢咁样强噶？我以为就底线，底线全系底线。啊，唔知单刀横行打四海，底线全底阵五湖。诶，黐线，多得滞啊！屌你，多得滞啊！啊，系呢啲劲啊，劲啊，劲！系咪先？几好啊？我觉得。卡夫啊，你话到个卡卡，唔系大只，我嘅意思系嗰个对手个级数咧，嗰时啲体育记者系咁噶嘛？意思喎，屌你科兰过嚟，屌你咩科兰过香港嗰边啦？系咯，帮帮手啊，真系科兰过香港嗰边啦，反正你都跑跑唔喐噶啦，屌又使你打网球啦去科兰，佢打网球咁唔系？系咯，打网球啦佢。你明明嗰、那个，你明明嗰个灰鞋嘅地方，那个灰鞋嘅地方系，我哋觉得李华道都好老啊嘛，但系其实李华道系52岁，都真系后生几年，都后生过去。系啊，其实都真系后生唔少，真系好辛苦。李华道好难 fit 噶，我想讲。系上届有冇嚟过？系啊，喺嗰堆人里面，你话到真系好卵。系啊，今年2月先嚟过一次啊嘛，会唔会咁快又嚟过？又路易斯加西亚，我谂都几多次路易斯加西亚。系啊，好卵。路易斯加西亚，路易斯加西亚唔系佢应该系系佢职业噶啦，佢打呢啲比赛。系佢变咗职业元老嚟噶啦，已经。系。即系而家职业世界足球世界，除咗有正规嘅职业球员。仲有一批職業元老球員嘅，原來係啊，係啊，即係職業元老，係啊，仲要個出場費，我諗都唔平，係咯，係我懷疑其實係貴，個契金都唔平嘅，其實按到六位數字嘅，唔緊要啦，唔緊要啦，即係為咗入場睇波，為咗開心，咁預期係睇到 V 哇鬼叫，咁不如睇呢啲啦，開開心心啦，係咪先？系，其实真系好捻辛苦。香港嗰班个个都50几，喂，杜巴46噶咋，其实唔老噶，其实老啊，沃克特37、8到嘅，沃克特，沃克特，屌佢老味，沃克特落摆落嚟爆得嘅应该，系啊，你明唔明啊？即系恰老嘢嘅意思，唔系我哋呢边恰人哋老嘢，系佢哋恰我哋老嘢。我波落场啫嘛，直头弱老啫啦。系咯，如果到佢好爆爆嘅，都应该玩死佢。成个坦克车撞埋咁样样嘅，
真系灰鞋。你譬如你睇杜北好卵 fit 噶喎，啲身形。系唔系啊？沃克特35啫，原来。屌，有啲即系好运啲喎，佢未退休。点解沃？其实杜北有权唔退休噶。系，你谂下，如果佢系一个日本人，佢已经可能够踢紧。又系大把对手。你谂下，屌嗰班人，真系全部都唔系好老，搞到香港真系会好踢。佢反而老啲，香港个班次真系争太捻远啦。系咪先？跟住然后你，跟住然后你而家抌落去话要搵沈国培落去踢，咁你之后你又玩佢喺度。好像很辛苦咁樣喎，唉，灰鞋，但係唔係嘅，我覺得係都好好嘅，好好嘅，起碼嚟講其實真係幾好嘅，即係真係熱鬧咯，同埋即係肯俾錢嗰班人就係、是、就係，我覺得佢啱咯，即係對到嗰個願意俾錢嗰班人嗰個 line up 咯。我覺得太密，我覺得太豪華添，我覺得可以縮緊幾個慳翻兩嚿水。佢哋要換人㗎，啊！佢哋要換人㗎，你估佢哋真係踢足咁？太撚豪華，我覺得呢個 line up。喂，你諗下喎，佢嗰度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呢度都嗌咗17個人咯。我谂我嚟紧会加多几个人添。系咯，你搵到五件都够22个，够你上45下45啦。系咪先？够嘅，佢可以换成11，佢可以换成11个。你换人，你换人换换到换捻到换捻到廿个人嘅应该。系咯，唔系换出可以换入噶啦呢啲。系咯，我唔知可唔可以换出换入就唔知啦。可以上届可以嘅。哦，你呢啲咁嘅比赛咁好啊，乜嘢都得啦，唉，真系。咁啊系，咁啊系，咁啊几好啊，系咪先啊？搞多啲啊，咪即系我觉得呢个价钱搞多啲，我觉得都唔介意咯。喂，2000几真系太捻疯狂，即系输死佢咯！话如果嗰场波，边场啊？唔系巴塞对皇马，唔系我讲紧个主办方。哦，唔系嘅，唔系嘅。咁佢本身个佢个 target 就系我哋呢班阿叔嚟噶嘛。咁十铺我哋呢班系使钱嘅人嚟噶嘛。十铺，咁但系会点就唔知啦。就即系起码我唔会俾。我都唔会，毫不考虑唔俾。即系我冇对呢班阿叔咁样渴求咯，大佬俾呢个价钱睇你踢波。嗱，即系我觉得应该问你哋啦，啲巴塞球迷啊，有冇丝毫冲动想买嚟睇？阿根啊，阿根系有冇有兴趣国家打啤喂，购入呢个门票？冇乜咯。系咯，系呢个两个巴塞球迷都话唔系，唔系咁我咁我穷嘅，咁呢个世界好多人有钱噶嘛，我都穷啊，但都唔关穷唔穷事啦。问题你有钱都冇人使呢种地方噶，我觉得系咪先？喂，屌，而家唔系380咯，唔系有人同我讲话，有人同我讲话香港嘅话，所以有肥，但系冇钱啊，大佬穷。留啲钱过年可以心猛好啲咧，系咪先？所以你啲货金好捻紧要，知唔知啊，各位？咁跟住然后系咯，但系唔系即系我想讲系嗰个价钱真系太捻超现实啦，即系唔系要话 so be 啊？我讲紧呢个咁样嘅，我觉得呢个价钱系真系要巴塞对皇马加打比啊！黐线打劫啊！即系暑假佢哋去美国踢嗰啲比赛咯，就应该收呢个价咯。系咪先？同埋都系个佢，你俾咩人我睇？我讲嘅系真巴塞对皇马，唔系真你真系将西甲嗰其中一班国家打你搬嚟香港。嗱，我冇讲到西甲，好似人哋去美国踢嗰啲表演赛咁啊，年年都有场噶，都贵啦嗰啲都。但系我觉得呢个价钱去睇一场
真巴塞对皇马嘅友谊赛，我觉得都我接受到咯，我都诶嗰啲系即系摆嚟香港嗰啲夏天嘅季前热身赛，其实唔适合打波咯，咁就系。嗯，嗰阵时嘅气候唔好啊，咪夜波都我咁夜波对佢嚟，我难顶啊都系。咪当睇先啦，嗰啲就系真系。系咪先？喂，屌！人哋嗰啲拉入都好好噶，平好多喎。即系譬如你西班牙超级杯嚟香港搞，嗱嚟紧，即系话唔买噶嘛呢啲嘢。哦，咁都有机，即系冬天其实就比较可以接受。系咯，我哋可能嚟紧启德体育园就搞呢个西班牙超级杯，呢个系可以想象到噶，未必成到事噶。咁你睇唔睇？如果呢个价钱，哇、哦！超级杯又唔同，西班牙超级杯，超级杯两套，现役巴塞、皇马，可能再加埋马体会。但有餐市系，即系你想睇都抢唔到飞咯。到时嗰个市，咁梗系啦。咁但系你会唔会有冲动抢咯？有啲意欲咯，就有啲咯。超级杯唔同，超级杯呢个戏码，我觉得又合理啲咯。啊，因为其实超级杯都嚟紧，都应该周围去搞噶啦，睇个死盘都。嗯，系。即系似系佢西甲而家白搬去粉花搬去美国打，搞唔成，有可能下一步就变咗系喺迈阿密打超级杯先咯。系。我佛州加德州咁咯。是合理。佢近呢几年都是一月定二月打超级杯。是啊。但仲有冇时间踢咧？而家搞到欧轮踢咗，剩咗两。而家嗱，而家窄细啲，而家搞到即系真正而家个瑞士赛制真系对个常规赛有冲击，其实系等十二一月嗰几运。系。因为其实嗰个年嗰。十二月一月是打好多西班牙杯的，我记得嗰阵时啊，系啊，开发车嘛嚟，系啊，而家变咗冇得打，可能变翻以前咁，唔知会变翻以前，即系国王杯系六月先至打决赛啊，系嗰阵时踢到收晒啲先打国王杯决赛，严严下冬踢嘅嘛，有试过落大雨落到浸成个水塘咁啊，系嗰阵时打 CM 打到歐洲嘅歐杯開咗，仲喺度打西班牙杯咁，好似打機咁。啊，嗰陣時唔係，嗰陣唔係 FM 嘅 CM 嚟嗰陣係。CM 係 CM。CM 啊。唉，真系你睇下嗰啲咁样嘅，你睇嗱，譬如你睇喺东京咁样嗰个话喺我哋嗰个几日前踢嗰场咁样嘅元老国家打比咧，嗱佢卖晒好合理咯，嗰个价钱。我踢咗啦，佢哋嗰场。唔系12月15号买飞又咁紧。哦，即系同时。佢哋又系一瞬间完卖啦，咁我觉得佢就合理啦，佢就合理啦。咁佢哋又冇咁贵喎啲飞，唔系佢哋有好贵嘅，但系嗰啲都系嗰啲 V I P 系咯，睇嗰场波就冇咁贵。包佢识玩咯，嗱，譬如咧，你睇咧，我喺度睇嗰啲资料，咁咧，我哋之前讲24000就系最近啦，24000就系呢个咁样嘅嗰啲。嗰啲即係嗰個最靚嗰邊嗰啲下層位啦，跟住17500、13000、10000，咁跟住然後咧嗰啲高啲嗰啲看台咁啊幾千咁樣啦，最平啊5500，哇真係好平，真係好平，唔使3嚿水。咁咧跟住然後咧，其實咧佢有好貴嘅，就有咧呢個選手。bench side 即系话应该系后备席附近嗰啲位置，咁咧有分咧巴塞位同埋皇马位嘅，嗰啲十万都5000蚊噶，大佬都贵噶。咁咧跟住然后咧就有呢、這个pitch side seat 系即系边度？佢呢度有写嘅 pitch side 就系呢个咁样嘅坐墙边好捻近嘅位置。那些就几多啊？50000，
跟住有啲對位啊35,000，即係佢唔係真係冇好貴嘅，佢都有好貴嘅，佢有嗰啲 V I P 嗰啲300,000，300,000一張。包唔妥㗎啦，呢啲去到。咁嗰啲就咁嗰啲就係包嗰啲嚟㗎啦，得100個位就有得咧。呢個咧參加記者會見，亦都咧佢哋嘅之前嗰日練波有得睇，亦都有得參加呢個咁樣嘅佢哋嘅嗰個咁嘅之前嗰晚個唔知乜撚嘢活動晚宴咁樣，咁就有好撚多呢啲嘢包嘅咁樣。即係我覺得識玩啲咯。你嗰場波唔得，真唔可以太貴咁，大佬嚇。你嗰場波唔撚到掛啲咁嘅令人咋舌嘅價錢，咁無謂啊，咪都影響睇波意欲咯。都唔好講話究竟係咪真係想睇。所以我覺得可取杯嗰個價錢可取合理，可取可取。一年一次，咁同埋有好多人係習慣睇可取杯噶嘛。哦，呢個真，呢個真。即係有啲人係習慣一年年都去睇可取杯，係有啲咁嘅人嘅。咁都好嘅，好嘅。同埋，我覺得其實咧，用另一個角度去講。即係呢個有少少我自己個人意見啦。其實咧，搞喺啟德開幕之前咧，搞多啲呢啲咁嘅比賽又好啊 ，event 又好啊，搞大啲個壇，或者搞到個氣氛，係喐噶啦，即係高興啲咯，熱鬧啲咯。咁你先至唔会令到嚟紧启德开幕嘅时候，咪呢一阵就好捻尴尬噶啦嘛？系啊，即系好捻突兀啫嘛！如果你突然间想搞，然后搞唔起嘅话，又或者你有本事泵得起佢，但系人哋就会啊点样讲咧？我又唔觉得会突然间泵得起啦。即系如果你本身系静。到你开到启德，你都系静噶。但如果你之前就已经系吵吵闹闹、热热闹闹咁样，咁你乘住个启德开，到时候接落嚟嗰啲喺启德咁几个会场会举办嘅活动，你应该系会吸到人咯。咁个感个感觉个感觉可取啲啊！而同埋我喐我又系嗰句啦，你毕竟使咗咁多钱喺个启德度，真系冇捻晒咗佢咯。即系之后佢开咗幕，会唔会甩碌？会唔会拗搞？会唔会论尽？就后话预沟咗，甚至乎即系我觉得预沟咗，但系难得咯。我即系觉得其实即系可能好多人唔认同或者唔同意要喺启德搞个咁嘅体育园，可能好多人即系有啲人会咁谂啦。其实我觉得好难得咯，喺香港嚟讲，系啊，即系香港可以一个 area 已经有晒大嘅球场，即系一个好合国际标准规格嘅足球场，合国际标准嘅田径场。有一个大型的综合体育馆，那个综合体育馆是连保龄球场都有的，原来阿 Philip 告诉我，是啊，连保龄球场都有的。阿 Philip 说开了会去试，我想着看看到时约埋和仔三条人去打保龄球先，是啊，去打保龄球先，因为我很多年没打。保龄球？不是，因为我很多年没打，而阿 Philip 现在玩那个双手的打法，其实我很想学的，其实。哦，因为那个打法是就是火啲单手打唔到咁撚大力量，即系嗰个除你打睇波你咪成，其实啲波好撚糊嘅。咁单手有啲人力量系做唔到，例如我呢咁嘅身形，我系做唔到啲力量噶嘛。咁双手咪变咗有权扮到，即系唔好话扮咧，即系有权做到嗰个效果咯。用双手就有权做到啦。咁我好捻想学个玩法嘅，咁啊，所以可能到时开咗个场就睇下叫约埋 Philip， 就睇下 Philip 教一教我先，咁啊，就顺便踩下个新场啦。即系佢成个配套做得完唔完善，我唔知咯。但系佢起码系香港，我谂
真真正正实牙实齿 facility 一个大嘅 area for 一个咁多元化嘅运动 for 运动项目嘅地方，好难得咯。即系我希望大家都，如果有机会有啲啱你心水嘅 event， 去喺呢啲地方搞，或者个价钱会贵啲嘅，我相信。咁但系如果真系好啱你心水，譬如嚟紧桌球都会喺嗰度搞啊，嗰啲成啊咁样。如果你中意睇嘅，咪去捧下场又好，去真系享受下嗰、那个嗰、那个 event 又好。哇！但系真系，假细50,000人场，有天幕，移动式草皮可以，哇！嗰啲骨桶系现代嘅，即刻。唔系，即系始终都系嗰句，就系英超咁多球队争生争死，跟住然后又蚀钱又剩，跟住然后又欠债，佢都系为咗起大球场啫嘛。咁点解要起大球场啫？冇咁大球场就冇咁多人睇噶啦，气氛问题。同埋始终香港一个咁大嘅城，即系香港都国际级城市啦。老实讲。即系你有翻个，你有翻个门面嘢都要咯，即系唔好仲系讲紧，屌你去听演唱会或者打大型比赛都系去红馆，红馆好捻旧噶啦，大佬，跟住搞踢波就去踢波去大球场，大球场好捻旧，咁红馆再旧啲先咯，红馆再旧多，红馆再旧多20年啊，红馆再旧多大球场20年啊。红馆是80年代初落成的嘛，是啊是啊，差很多嘢，系咪先？80年代初落成的嘛，第一个初演唱会是许冠杰啊嘛，我冇记错。许冠杰系，咁咁捻耐啦，你真系，同埋佢本身唔靓噶嘛，旧嘢其实。我知咁咩啫？咁建造业训练局嗰个阿叔嗰个广告，我唔得管，我有份戏噶嗰个啊嘛。旧嘢真系唔靓嘛，即系虽然红馆喺亚洲曾经系一个好殿堂级嘅表演场地啦，香港红磡体育馆，咁但系都系时候要改朝换代噶啦。咁至于你足球啊，其他嗰啲 club 嘢啊，譬如唔同嘅比赛项目啦，可以喺嗰个咁大嘅地方，同埋你又嗰、那个其实应该我估啊，喜好应该系靓嘅。那个地方起好了应该是漂亮的，咁应该系咯，会，我唔觉得有个咁嘅体育园就会令香港嘅体育事业会突然间突飞猛进，我又唔觉得系，但系咁计一定有好过冇咯，同埋有好过冇嘅意思系。真的有人想搞啲 event， even 香港的参与度低啲，即譬如搞比赛，但可能不是香港人踢的比赛，不是香港球手参与的比赛，或者香港球手参与的份额好小的比赛都好，一些很大型的国际赛事来到香港有个分站搞，吸引啲人去睇，无论是游客还是本地人都好，都是一件好事嚟嘅，都系一件好事嚟嘅。希望大家系即系唔好成日泼冷水咯。系啦，唔系净系幻想啦。譬如我哋而家话啲飞好贵，飞好贵嘅其中一个理由就系唔够位啫嘛，系咪先？你除翻云就系要咁多钱啦。唔系唔关事，去到50,000人场咁贵。去到50,000人，你有权谂先咯。你而家冇得谂啊。唔系，但系台长，我咁样同你讲啊。譬如你间皇马对巴塞嗰个价嘛，其实我觉得喺启德踢系低啲嘅，系即系同一个价码，佢系启德开呢个价码，系一定抵过大球场开呢个价码嘅。嗯，嗰场新噶嘛，啲设施系新噶嘛，啲位系新噶嘛，所有嘢都系新噶嘛。咁同埋个场真系大啲噶嘛，个场真系宏伟啲、靓啲噶嘛。你是抵一点的，其实反而还抵一点，所以他应该开贵一点的，再开贵一点，我觉得他会应该开贵一点的，
我覺得應該會去鬼片。2000幾日地咩咁你覺得抵唔抵就你即大家各位朋友自己衡量啦。但係會喺呢啲方向囉，搞多啲國際所謂國際級嘅嘢囉。而唔係搞 local 嘢囉。喂，三點幾都差唔多啦，播埋卡士條片，我哋就今日就完節目啦，好嘛。好啊，千几比咩二千几，不知几捻相睇咗我 shopping。系啊，咁就希望大家咁就呢个咁样嘅听得愉快啦。咁样咁啊，今个礼拜咁就开翻呢个咁样嘅，开翻呢个咁样嘅即系球会足球啦。有排都唔踢，有排都唔踢国际赛啦。有排就出年啦，好似应该要。三月啦。因为国际赛应该就最后一个赛期啦，已经系啦，休息啦，咁就三月尾啦，就下一次就已经系三月啦。咁啊，八国兴起啊，呢个咁样嘅北部播就，希望大家嘅爱队咧，从呢个咁样嘅 BN 咧就旗开得胜啦，咁啊好紧要。就系咁啦，咁样咁就同埋嗰啲阿仙奴嗰啲朋友咧，要赢波咧，好买嘢送俾我啦，知唔知道？点解咧？因为每一次礼拜日太子有嘢送俾我咧，阿仙奴都赢波嘅。咁嘅咩？系啊，好多个礼拜咯。佢一唔买嘢就输。咁嘅咩？点得嚟嘅咯？我有啲咁嘅嘢，自己都认同啊！你唔信问太子。有啲咁嘅嘢嘅咩？系啊，好捻疯狂，我都觉得好疯狂。未破个功，未破就系咁。咁就我哋今日嘅时间差唔多，后面有卡士就系咁样。好啦，系咁啦，拜拜，拜拜。欢迎翻嚟深夜睇波团啊！继续有阿卡士为带嚟过去一周车路士嘅资讯嘅。咁啊，呢个礼拜咁啊，国际赛期啦，咁啊，联赛都系停晒嘅，咁啊，男子队嘅啫，咁啊，因为女子队其实都有踢嘅，咁啊，等下后面再讲。咁啊，只不过啦，咁啊，睇嚟咧，今个国际赛期啦，咁应该我冇记错嘅，应该都系2024年今年最后一个国际赛期嘅，咁啊，都几多我哋嘅球员咧，咁啊，去咗国家队报到之后咧，咁啊，可能踢咗一场啦，又或者甚至咧。咁啊，一場都冇踢咧，咁啊叫做翻去呢個球隊報到，咁啊簡單啲講就係唔踢咁多啦。咁啊，係咪真係好似之前兩個前兩個禮拜咁台長佢哋喺呢個直播時間傾談嗰陣時講呢個麥巴比咁樣樣，哇屌你咪啲咁啊無關痛癢嘅閪波咁又冇人要我哋踢啦咁樣樣啦。咁啊又或者係咪大家都覺得哇，屌真係好撚多波踢咯，咁點不如留翻少少精力咁啊，叫做喺啲唔算話太過高強度嘅國家級賽事，咁啊叫做俾啲主力唞下，咁啊順便揾下啲新人睇下揀出下咧，咁啊呢不得而知啦。咁啊，但係啦，其實以我哋車路士嚟講咧，都算係唔少嘅球員咧，咁啊會受到呢、這個國家隊徵召嘅，咁啊。當然有我哋嘅大戶之一嘅英格蘭啦，就有法國啦，咁啊比利時啊嗰啲一路都有嘅。但係咧，咁啊依家最新嘅消息咧，都算係幾多嘅球員，咁啊已經翻咗嚟嘅。咁啊，譬如話英格蘭啦，咁啊高維同埋呢個高爾彭馬，咁啊直頭咧好似連踢都唔使踢啦，咁啊直接同呢個國家隊咁啊告假嘅，咁啊所以啊咁其實咧咁啊應該係最後一個國際賽期啦，咁啊英格蘭嗰邊應該係卡斯里咧，亦都係最後一場咁啊叫做暫代呢、這個英格蘭嘅主帥，咁啊轉個頭啦，咁啊好快脆啦，2025年咁啊我哋嘅舊領隊咁啊杜曹咁啊正式上任成為呢、這個。新嘅英格蘭嘅領隊嘅，咁啊到時會唔會話好似改變過去幾年咁啊修夫基主政時代一路到而家都係嘅，咁啊算係比較上少用我哋車路士球員咧，咁啊因為畢竟杜曹都係我哋嘅車路士嘅冠軍教頭啊，咁亦都佢對車路士嘅認識亦應該都會比其他嘅球隊多嘅，咁啊。往后咁嘅情况会有改善，咁令到我哋嘅
球員可以在英格蘭國家隊有更加大的出場機會，或者更加重要的位置呢，咁啊不得而知嘅。咁啊，只不過啦，話就話都幾多人退隊，但其實呢馬道基呢就仍然仲喺呢個英格蘭嘅國家隊嗰度嘅。咁啊，外媒消息就報道啦，咁啊馬道基咁啊亦都希望啊，除咗喺呢個球會之外啦，咁亦都希望可以喺呢個國家隊嘅層面都可以多啲上陣嘅機會嘅。咁啊，尤其是啦，咁啊馬道基咁啊啱啱叫做喺呢一個賽季咧，咁啊呢一季開之後咧，咁啊叫做第一次上呢、這個呢、這個一隊嘅人選嘅，咁啊之前啦，上一季都仲係踢緊呢個 U21 嘅時候，咁啊今季咁啊提拔咗上去呢、這個國家隊嘅一隊，咁啊好似球會一樣啦，咁啊雖然咧就上陣嘅機會唔多，咁啊但係咧亦都希望可以喺唔太多嘅時間入邊咧。咁叫爭取多啲嘅表現，咁希望可以多啲嘅上陣機會，特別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嚟緊2025年就我哋嘅前教頭杜曹上任成為呢個英格蘭教領隊嘅時候，咁爭取機會，咁睇下可唔可以為自己爭取到喺國家隊一個席位呢，咁亦都係正常嘅。咁啊，我哋今季新进嘅另一个国家队大会啊，葡萄牙啊，咁啊召咗我哋嘅帕杜尼图啦、祖奥菲利斯啦，同埋呢个列达到维加嘅。咁啊，啱啱过去咗嗰、那个周末咧，咁啊葡萄牙咁啊大胜5-1嘅，咁啊亦都提早锁定咗呢个欧国联嘅首名出线资格，咁啊都叫做完成咗佢嘅任务啦。咁啊，所以啦，咁啊。葡萄牙國家隊咧咁啊宣布咁啊帕杜尼圖咧咁啊可以提早休息咁啊翻去呢、這個車路士報道嘅，咁啊但係咧咁啊剩低嘅祖奧菲利斯同埋呢個啱啱亦都係今季先至上一隊嘅列納多維加咧，咁啊繼續喺隊中，咁啊嚟緊啊就會對住呢個克羅地亞嘅，咁啊最後一場嘅分組賽，咁啊又係嗰樣嘢啦，咁啊呢兩個咁啊亦都係喺马利斯卡麾下都是主要成为呢个杯赛嘅阵容啦，咁啊算系出场嘅时间唔算话太多嘅，咁啊所以咁啊亦都希望可以叫做保持住佢喺呢个国家队嘅位置，咁啊一定多啲嘅出场嘅机会嘅，咁啊相反啦，咁啊帕杜尼图咁啊大家都睇到啦，自从佢加盟咗我哋车路士之后，个表现真系越战越勇啊，咁啊所以咁啊亦都系持續呢個佳態咁喺呢個國家隊咁嘅表現嘅，咁啊亦都受到呢、這個葡萄牙嘅主帥咁啊嘅讚賞咁啊叫做，屌你俾多啲時間你休息下啦，咁樣咁啊亦都係提早咗國家隊嘅今年嘅國家隊嘅生涯，咁啊翻去我哋史丹福唔係史丹福橋喺呢個加蘭訓練場報道噶啦。咁啊，另一個歐洲大戶咁啊，法國國家隊咁啊，科芬拿咁啊，之前咧亦都係因為呢、這個有少少傷患，咁啊，其實咧都直接退出咗呢個國家隊呢、這個禮拜嘅國家隊賽事嘅。咁啊，剩低咧咁啊，仲有安公股咁啊，繼續喺呢、這個法國國家隊度比賽嘅。咁啊，呢、這個禮拜嘅法國國家隊賽事咧，除咗安公股之外咧，仲有一個熟悉嘅名字啊，簡迪啊，咁啊，自從佢離開咗我哋車路士，咁啊去咗呢、這個沙地阿拉伯踢佢嘅快樂足球，咁啊，無論係呢個身心咧嘅健康咧，都有大幅嘅改進嘅，咁啊，甚至啦，以前傷患纏身嘅佢咧，都好似好耐都冇聽過佢因傷停賽，咁啊，所以啦，咁啊，連法國國家隊咧都重召佢翻去呢、這個麾下，咁啊叫做喺呢、這個歐國聯嘅比賽，咁啊再次成為呢、這個國家隊嘅後防嘅主力嘅。咁啊，安公股啊講開啦，咁啊之前幾個禮拜都有講過，咁啊似乎咧，咁啊對佢對我哋喺我哋車路士上陣嘅時間咧，咁啊似乎有少少不滿嘅。咁啊，今個禮啱啱過去嗰個禮拜咧，咁外媒消息亦都有報道過。咁啊，因為咧，咁啊除咗被呢、這個我哋嘅教頭馬利斯卡編咗入去呢、這個杯賽陣容，咁啊令到佢上陣時間減少之外咧，咁啊其實佢亦都覺得，屌你老味踢呢、這個議會杯對撚住啲咁嘅三四流嘅球隊，真係屌冇乜踢落去都冇乜意思咁樣個噃。
咁所以啦，外媒消息亦都有報道啦。咁其實咧，雖然咧佢就冇喺嚟緊，唔諗住喺呢個東亞照會窗咧，咁啊提出尋求離隊嘅。咁但係啦，如果呢個情況持續冇改善之餘，我哋亦都嚟緊呢一個賽季咧，亦都再次失落咗呢、這個歐聯嘅資格咧，咁佢亦都唔排除咧，咁啊會申請咁啊呢個夏天嘅轉會離開嘅。咁啊當然啦，以咁嘅人腳，咁啊一定有唔少嘅潛在嘅買家嘅。咁啊外媒雖然有報道啦，咁啊啱啱轉咗呢個新教頭啊艾摩連嘅曼聯，似乎咧亦都有啲興趣，咁啊想收購呢個安公古局噃。咁啊只不過咧，其实以曼联而家嘅排位，咁啊未来譬如话可以上得翻去前四位置，攞到欧联席位，来季嘅欧联席位咧，其实个机会咧都唔算话太高嘅啫。咁啊相比起我哋而家都仲喺呢个前四位置，咁啊叫做好啲啦。咁我哋当然咁同埋啦，而且佢嘅年纪虽然都已经26岁，咁啊但系成日对佢嚟講，成日時間都唔算話太多啊，咁啊，所以啦，咁啊，外媒先就報道，咁究竟以曼聯嘅而家嘅狀況，能唔能夠吸引到安股轉頭咧？咁啊，實屬係未知之數，而且呢、這個外媒嘅消息，咁啊，亦都有猜測咧，其實個機會咧都唔算係太大嘅，咁啊，只不過啦。过去几个礼拜都有讲过嘅，就系因为其实嚟紧啦，我哋呢一个赛季完咗之后，我哋仲要踢呢、這个新赛制下嘅世界冠军球会杯嘅。咁啊，世冠杯又多咗一大扎嘅，又多咗几场波去踢啦。咁啊，之前都有讲过啦。咁啊，严重嘅密集嘅赛程，咁啊，其实都几令到嘅主力嘅球员嘅伤患情况都加剧嘅。咁啊。嚟緊會唔會話會有機會，因為一隊成員嘅即係呢個聯賽嘅成員嘅傷患問題，可以令到安古會多啲喺聯賽嘅上陣機會咧？咁啊，不得而知。咁啊，知不過啦。咁啊，其實啦，都係講一講一樣啦。咁啊，馬利斯卡咁啊，面對住咁龐大嘅球員陣容，咁其實咧。都幾花時間去安排，究竟邊啲人腳可以去邊啲人腳可以去上陣，邊啲人腳係要去做佢嘅杯賽嘅梯隊，甚至如果連呢兩個梯隊都冇乜上陣機會嘅，譬如話意大利仔斯啊、卡沙迪啊，又或者係佢嘅舊部達斯貝利荷爾啊，甚至再係其他嘅成員，譬如話巴迪亞斯啊呢啲咁樣咧。咁啊，真系有时都真系人太多，都有人太多嘅问题嘅。只不过咧，咁啊，另一个国脚级嘅人脚，咁啊，罗美奥拉维啊，咁啊，代表咗比利时嘅国家队上阵，但系啦，咁啊，似乎咧，咁啊，喺比利时对住以色列嘅比赛咧，咁啊，冇列入去呢个比赛名单，咁啊。佢哋嘅領隊咁啊，賽後咧證實咧，佢又係呢個受傷嘅問題，為咗安全起見咧，就唔安排佢出場嘅。嘿，咁啊大撚鑊啦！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上季拉維亞咧，幾乎咧就叫做全季報銷，亦都係因為你傷患問題嘅。咁啊，呢一位嘅中場咧，咁啊上個禮拜倫敦打比嘅時候咧，亦都受咗傷，咁啊提早換咗離場，咁啊安祖范迪斯入替嘅，咁啊似乎咧，咁啊佢嘅傷患問題咧又再次受到各方面嘅關注嘅，咁啊所以咧，咁啊無論係我哋車路士軍醫又好啦，又或者係比利時國家隊都好啦，咁其實對佢嘅傷患問題咧都幾。嚴重，即係叫嚴重地關注嘅，咁啊，因為啦，其實大家都睇到嘅就係佢呢一季出得翻嚟嘅時候，佢出嚟嘅表現幾令人眼前一亮嘅，咁啊，但係啦，如果再一次因為傷患嘅問題令到佢上唔到場咧，無論對我哋又好咧，或者對比利時國家隊都好咧，都絕對唔係一件好嘅事嘅，咁啊，所以咁啊。拉维亚咧，亦都已经系外媒先就报道咧，其实都应该翻咗去呢个伦敦嘅个人训练场咁啊，睇下我哋嘅军医再接受一个比较详尽啲嘅分析嘅。咁啊，原本佢都谂住，唉，屌你咩，喺呢个国际赛期完咗之后，应该都可以出得翻嚟啦啩。咁啊，点不知啦，如果
連比利時國家隊都唔冒險去俾佢上陣嘅時候，咁似乎個傷患嘅問題咧，好似都比想象中嚴重嘅。咁啊，希望就冇話嚴重到好似上季咁大鑊啦。咁啊，畢竟佢都蹉跎咗一季嘅歲月喺我哋嗰度，咁其實對球員自己嚟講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至於其他嘅球員咁啊，譬如話代表呢個法國 U21 嘅古斯圖啦，同埋呢個丹麥 U21 嘅佐讚神咧，咁啊亦都係受到呢個國家隊嘅放人，咁啊可以早啲翻去車路士咁啊個人訓練場報到，亦都係叫多啲唞下嘅。咁啊其實中觀啊呢幾個可以俾國家隊教練咁啊叫做放行嘅球員咧，其實都幾多嘅原因都係因為呢個傷患嘅問題嘅，無論係已經確定到嘅傷患，譬如話頭先所講拉維亞嘅腿筋嘅問題啊，又或者佢譬如話好似喺高爾彭馬咁啊個之前對住呢個曼聯嘅時候，俾呢個係咪加拿組踢到個七步啦，咁啊直到去到對住阿仙奴都好似有少少唔係太過踢得太過舒服嘅狀況啦，又或者好似科芬南同埋古斯圖咁，其實都有少少呢個舊患嘅問題，就唔係太過舒服，咁啊希望可以提早叫翻去呢個倫敦叫休養嘅時候，咁啊都算係幾多嘅球員咁啊喺今個國際賽期咧，咁啊叫做提早叫翻歸，咁啊甚至係咧都冇上過場，咁啊叫檢查下之後都軍醫都話：，屌你都係不如翻去呢個各行訓練場唞下攤唞下咁樣啦，咁啊亦都叫做間接地都反映到出嚟，其實過去幾個禮拜台長啊火哥佢哋直播時間講嘅問題就係、是：，喂屌你咪而家咁撚插多波踢，屌咁撚高強度嘅場場都真係屌踢撚傷人㗎噃。咁啊，除咗呢幾位之外，咁我哋其他嘅國嘅吸引馬咧都算係唔錯嘅。咁啊，譬如話啦，古古里拉咁啊，亦都正選上陣啦，協助呢個西班牙2-1贏咗丹麥，咁啊提早鎖定呢個 A 四組嘅首名嘅。咁啊，同樣喺呢、這個歐洲嘅梅迪里咧，咁啊喺呢個烏克蘭對格魯吉亞嘅賽事，咁啊1-1和咗，咁啊大鑊啦。咁暫時佢喺 B 四組咧，只係排包尾嘅。如果你要再晉級呢、這個歐國聯嘅賽事，再進一步咧，下場咧必須要全取三分。咁啊，哇！對而家嘅烏克蘭嚟講咧，就真係麻煩啲嘅。咁啊，去到歐洲以外啦，譬如話南美洲，安祖華蘭迪斯亦都有交出一個助攻。咁啊，只不過咧，阿根廷咧仍然係呢個1-2輸咗俾巴拉圭。但是呢仍然以呢個三分優勢咁啊，繼續成為呢個南美洲外圍世界盃外圍賽嘅榜首嘅。咁啊，同樣喺南美洲啦，厄瓜多爾咁啊，四球大勝玻利維亞，只不過咧呢一場波咧，卡斯道咧就冇上場嘅。上場嘅就係我哋嘅年輕嘅小將咁啊，下個賽季先至正式加盟嘅佩斯咁啊，後備上陣咁啊。呢、這個小朋友亦都係受到呢、這個各方面嘅重視啦，咁啊除咗佢嘅球技同埋佢嘅場上面嘅能力非常之了得之外咧，咁啊場外嘅紀律咧其實都開始受到呢、這個國內外嘅媒體嘅關注嘅，咁啊相比起同樣係差唔多年紀嘅巴西嘅艾斯達維奧咧，咁似乎佢嘅負面新聞就比較就多少少，咁啊小朋友就要檢點啲佢嘅私生活啦。咁啊，去到非洲咧，嗰度仲有嘅。咁啊，塞利加以一球赢咗呢个布基纳法索，咁啊，即上咧上阵60分钟。咁啊，即上似乎咧都叫做保持住佢嘅状态。咁啊，虽然近期呢几对上呢几场波咧个脚头似乎就麻麻地，咁啊，亦都可能就好似我之前所讲啦，因为高尔彭马嘅表现影响到佢嘅能力嘅。咁啊，既然大家都係嗰個拍檔嘅，咁啊，其中一個嘅表現有啲跌咗窩咧，咁啊好，亦都令到第二個佢拍檔咧，咁啊有啲跌窩，亦都係正常，咁啊，所以就睇下，譬如話翻嚟翻到英超賽場之後，究竟會唔會話好啲啦？咁啊，因為居然彭馬都叫做直接唞成個嗰只賽期都叫做唞咗嘅，咁啊睇下咩環境啦。
咁啊，男子队咁啊，因为呢个国际赛期咁啊，所有联赛都停晒。咁啊，女子队咧仲继续紧嘅。咁啊，啱啱过去嗰个周末啦，咁啊，女子队嘅就上演呢、這个女子英超嘅榜首大战。我哋咧系呢个主场啊，面对曼城嘅女子队嘅。咁啊，赛果咧亦都唔错嘅喎，2-0赢咗呢个曼城。咁啊，正式啦，以呢个21分咁啊，仲要打少一场嘅情况之下咧，咁啊，成为呢个女子英超嘅榜首嘅。咁啊，亦都令到啦，今季先至正式上任成为呢个女子队嘅领队嘅Sonia Bompessa 咧，咁啊，开季以嚟10场咧全胜啊，更加咧开创咗呢个英格兰女子足球嘅新领队喺女子英超头7场全胜嘅新纪录嘅。咁啊，而家咧就好似头先讲啦，我哋踢咗7场波21分，压过咗踢多我哋1场8场得19分嘅曼城嘅。咁啊，就咁睇牌面都觉得哇，屌你咪我哋嘅女子队真係黐撚线咁劲㗎喎。嗱，之不过啦，其实呢我哋就有两个女子队嘅主力射手嘅 Sam Kerr 同埋 Lauren James， 咁啊詹姆斯个妹，咁啊呢两个呢主力嘅射手呢养緊伤㗎喎。咁即係话呢嚟緊呢当佢哋两个伤愈复出嘅时候呢，我哋可以有更加强嘅火力嘅。咁啊，面对住譬如话嚟緊我哋呢一季嘅女子欧联，咁亦都系一个非常之困难嘅比赛啦。咁啊，上季咁啊叫做俾呢、这个冠军，最终嘅冠军，咁啊巴塞罗那女子队咁啊打败啦。咁啊，但系啦，上季巴塞女子队唯一嘅败仗就喺摆喺我哋手女子队嘅手上嘅。咁啊，今季都一样系难踢嘅。咁啊，又可以大家可以观望下我哋女子队今季可以攞到有几好嘅成绩啦。咁啊，国际赛期都唔算话太多球员啊、球队嘅嘢，咁啊，所以咧都可以讲下多啲花生嘢嘅。咁啊，大家都仲记得啦，咁啊对上嗰场定系对住曼联嗰场，我唔系好记得啦。咁啊，马路基咁啊被换出嘅时候咧，咁啊镜头就影到佢一个箭步就飙翻入去呢、這个更衣室嘅。咁啊，虽然啦，亦都之后咧，佢都坐翻出嚟嘅。咁啊，但系咧，其实都呢、这个举动咧，其实都几受到英格兰几个唔同嘅名宿咁啊，叫做口诛笔伐嘅。咁啊，只不过咧，咁啊对上一次喺呢、这个传媒嘅访问，就有少自己嘅辩解嘅，就话：，唉，屌你尾，其实咧，我次次咧一俾人换落场之后咧，个身咧就个身体咧，似乎咧就有啲放松咗咧。就即刻想去厕所嘅，所以咧，我咧都系一个箭步咧，咁啊即刻飙翻入去更衣室，屙翻个开翻个大号又好，细又好，咁咧放松完个身先至再出翻嚟。我唔系话对呢、这个队友啊，或者我对呢、这个领队嘅换人有啲咩意见，我真系急咧。咁啊，佢啊咁讲啦，咁啊后生仔嘅有时都几难理解佢嘅三观嗰啲嘢。咁大家都有睇或者有听我哋嘅老板咁啊黄润达讲过，咁啊二些世代咁啊都嘅处事方式都几难理解。咁啊只不过啦，咁啊信不信由你，咁佢个解释就係咁样，究竟系咪真系咁呢，咁啊不得而知嘅。咁啊同样啦，咁啊过去嗰几个礼拜似乎呢消失咗喺呢个车路士球迷嘅眼中嘅名字。咁啊新组，咁啊因为呢、这个病患嘅问题呢，其实几个礼拜呢都冇喺呢个史丹福桥啊，又或者跟随呢个客队嘅出战嘅。咁啊几个礼拜唔见到，咁再加上其实佢喺曼联时代嘅战个往绩都唔算话太好嘅情况之下呢，咁啊都近呢幾日咧都幾多嘅消息咁啊，叫做傳出嚟。咁譬如話新組有啲故態復萌啊，個態度又好似又唔係咁好啦，又或者係同馬利斯卡有啲咩拗叫，令到馬利斯卡話放棄佢就唔俾佢出場啊，呢樣嗰樣嘅。咁啊，消息啊滿天飛啦。咁啊，之不過咧，車迷之間咧眼都算係眼利嘅，一睇到呢個消息來源就係、是。以为屌你咪呢个梳出嚟开个 patron 睇，屌你咪得个120个 follow 嘅啫，唔撚系啊嘛。转个撚头又话另一个消息嘅来源，喂呢、这个亲曼联㗎喎，屌真係明搞搞鸠新组㗎啫，咁唔系几好个噃。
咁啊，最簡單嘅就係消息嘅謠言啊，始於智者嘅。咁啊，官網新近放出一批新嘅相，咁啊，新組啊，咁啊叫做病愈完畢咁啊，正式翻返去呢、這個高校訓練場同呢個大隊一齊操練嘅。咁啊，亦都見到佢有講有笑啦。雖然佢都仲係戴住個 neck warmer 咁啊，因為英國都幾凍嘅。咁啊，錄影時間係星期二嘅晏晝啦。咁啊，碌 Facebook 啊，我哋都幾多嘅熱狗嘅朋友啊，喺呢個英國啦，咁啊都叫做睇到初雪啦，咁啊落雪啦，真係跳啦咩？香港仲廿九幾度，雖然今日好似涼咗啲咁啊，咁啊都叫做都幾多嘅揣測啊，叫做留言啊嗰啲咁啊。明顯地向住新組個呢方面嘅進攻嘅，咁啊，但係咧就好似頭先所講啦，官方咧亦都已經釋出咗呢、這個新組咁啊，翻去九行訓練場跟住大隊一齊操練嘅相片，咁啊同樣啦，咁啊新組亦都係喺佢自己嘅社交媒體咧就發布咗一張相片噶嘛，係佢同埋呢個我哋嘅青訓球員泰利基佐治噶嘛，幾年前嘅一次嘅合照嘅。咁啊，泰利基佐治啦，咁啊，大家有留意我呢個 session 都有講啦。咁啊，呢位小朋友噶嘛，呢、這、一個賽季開始咧，算係比較多機會咧，咁啊喺呢個杯賽嘅比賽咧，咁後備上陣嘅，咁啊，而且呢個表現咧都唔算話太差嘅，咁當然啦，咁佢其實大部分出場嘅時間都唔係話一個好好緊張嘅時間啦，咁最主要都係俾佢吸收多啲嘅比賽經驗嘅。咁啊，但係啦，咁啊，其實新組喺佢自己嘅社交媒體咁啊，叫做同泰利基佐治嘅幾年前嘅合照，佢都有提出嘅就係、是、啊呢、這個小朋友個潛能真係無可限量啊！咁啊，曾叫做有啲對呢位泰利基佐治呢位青訓嘅球員咁啊，都幾多嘅鼓勵嘅説話嘅。咁啊，其實都幾打破到其實過去呢幾日咁啊，關於對佢嘅不利嘅傳聞嘅，咁啊，除咗頭先所講啦，咁啊消息來源都幾令人拗頭之外，咁啊佢自己亦都係出咗嚟叫做辟咗謠嘅，咁啊雖然其實大家都有啲擔心嘅就係、是。真係過去佢喺曼聯嗰陣時個紀律嘅問題，就似乎真係唔係話太好啦。咁啊，但係啦，咁啊，一來咁佢過到嚟，其實個表現都唔算話太差。咁至少麥斯卡對佢嘅評價都係正面嘅。咁啊，另一方面，其實車迷之間都有啲有啲談論就係、是，喂，屌你咪曼聯嗰邊坦克格都走咗啦，換咗呢個大波連咯，咁會唔會話叫做將嗰個租借嘅條款咁，譬如改一改啊，又或者召翻佢翻去啊，呢樣嗰樣啊，咁樣，又或者佢會唔會覺得啊，屌你咪，不如屌你咪，塔克都走撚咗啦，咁我不如試下翻去曼聯，叫做落尋求機會啊，咁呢啲都有各種各樣嘅猜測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因為其實個我哋個租借條款。租借加曼聯都算係幾辣嘅，咁簡單啲講嘅就係、是，屌你咪幾乎咧就係叫做買硬咁滯噶啦，咁啊買斷嘅機率就好話90%以上嘅，咁啊所以啊其實望到今日條款嘅話，其實新組自己都好清楚，屌你咪佢一定係會離開曼聯嘅，咁啊所以啊咁與其都係離開曼聯，咁啊。對，去到嚟我哋呢個車路士咁啊，其實佢最近嘅傷患咁啊，病啊，咁啊叫做佢冇得令佢上唔到場。咁啊，但係其實之前個出每一場佢有出場嘅時候，都交到個唔錯嘅表現嘅。咁無論係呢、這個車迷之間睇到嘅表現啦，又或者係實際上嘅入球啊、助攻啊呢樣嗰樣咁啊。對車迷之間咧個印象都係唔錯嘅，咁啊，所以啦，咁其實我自己會覺得其實都呢啲咁嘅謠言咁啊，真係叫止於智者啦。咁啊，我哋無論佢自己又好啊，又或者我哋官方都好啦，都主動咁啊，叫做釋出咗呢、這個
信息咁啊，叫做辟谣咁啊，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嘅。咁啊，曼联嗰边都可以放心啦。咁应该咧，新组咧都唔会翻过去噶啦。咁啊，最后啦，咁啊，讲少少呢个关于我哋前球员嘅花生嘢啦。咁啊，对上一场咁啊，红蓝大战咁啊，车路士对住呢个阿仙奴咁啊，都有少花生嘅。咁我哋嘅前球员咁啊，夏维斯咁啊，已经加盟咗呢个阿仙奴啦。咁啊，上场咧亦都射入一个乌龙波嘅。咁啊，只不过咧咁啊，其实成场波佢嘅表现咧，其实都几令到部分车路士嘅球迷都不满嘅。咁啊，有车路士其中一个车路士球迷组织咧 ，Chelsea the Blue Army 咧，咁啊，直头咧喺呢个社交媒体咧就发一个公开信嘅，咁啊直头屌鸠佢啦。咁啊，简单啲讲咧就系你咧，咁啊嚟到呢个史丹福桥，咁我哋咧就为你带嚟一个欧联嘅冠军奖牌，而呢个冠军奖牌咧，你而家个球会俾唔到你嘅。咁啊，无论你点你点都好，咁啊，你都要对我哋嘅即系对你嘅前球会咁啊，车路士多啲嘅尊重嘅。咁啊，简单啲讲咧，就系、是、似乎咧佢哋都几不满咧。咁啊，夏维斯咁喺离开咗车路士，咁啊去咗阿仙奴之后咧，咁啊每一次嘅翻嚟倒窝咧，都似乎咧都唔系话对球员就球迷啦，唔好话球员啦，球迷之间咧都似乎有啲唔系太尊重嘅表现嘅。咁啊，亦都勒庆咗一啲比较上系激进少少嘅球迷啦。咁啊，简单啲讲就系、是。呢个成份呢、这个公开信呢几个字用就係屌你老母，你咁撚忘恩负义，你个欧联奖牌喺车路士要赢返嚟㗎喎，你最好睇撚定先，如果你再系唔撚咁俾面我哋车路士嘅球迷，点解你咪睇撚住呀以后。咁啊，呢啲花生嘅咁啊，其实一定会有嘅。咁啊，只不过呢，咁其实so far 我哋譬如话我哋几个唔同嘅车路士嘅球员咁离开咗之后，其实都大部分啦，我哋至少大部分嘅球员都系几令到我哋嘅车迷咁叫做欢喜嘅。咁即使啦倒窝相向返嚟呢个史丹福桥，咁车迷之间其实都几欢迎佢哋嘅。咁譬如话近嘅就有天母雲拿啦，咁啊雖然佢喺車路士嘅表現就真係唔係話好好，咁但係呢咁啊佢亦都贏盡咗我哋車路士球迷嘅歡心嘅。咁啊再遠少少嘅，咁啊就有呢、這個迪亞高哥斯達啦，咁啊一輪嘅混亂之後，咁啊最終佢離開咗，但係然後輾轉呢又返去呢、這個狼隊。咁啊大家都仲記得啦，對上一次佢有上陣嘅時候，咁啊後備換出場呢，咁啊喺呢個史丹福桥球场噶嘛，成个史丹福桥嘅球迷咧都为佢高歌嘅。咁即使佢当时嘅身份已经系狼队嘅球员嘅，咁佢亦都表达咗佢对我哋车路士球迷嘅尊重啦。咁人哋咧咁叫做离场啦，换离场咧，咁直接行出去就算数。咁啊，迪亚哥斯达大家仲记得嘅就系佢离场咧，哇！佢谂起几乎绕场一周咁卵滞嘅。咁所以咧，其实咧。虽然咧，我哋都唔系话太过介意佢边个离队他头，咁毕竟屌咪踢波都系为钱嘅啫。咁啊，但系啦，其实咧球迷之间咧，其实都真系俾多少少互相嘅尊重噶嘛。搞到夏维斯咁样，屌你令到球迷出呢个公开信屌鸠佢咧，就真系唔系几好嘅。咁啊，最后嘅最后啦，几乎唔记得讲啊。咁啊，嚟紧咧，香港有贺岁杯嘅。咁啊，贺岁杯呢个传统咧，咁啊，虽然近呢几季咧嘅贺岁杯咧，都似乎咧都唔系话太大嘅吸引力。但系嚟紧呢个贺岁杯非常之吸引，因为咧我哋嘅香港政府咧，咁啊邀请咗唔少嘅球迷，咁啊代表呢个世界明星队上阵，咁啊同我哋香港嘅球员咧，咁啊踢一场贺岁杯嘅。咁啊，嚟紧贺岁杯啦，咁啊，明年2月1号喺呢个香港大球场举行，记住系香港大球场，唔系启德嗰个新场。咁啊，启德个新场咧，咁啊，应该最大型嘅正式赛事咧，应该就系嚟紧下年4月嘅七榄。咁啊，但系之前咧都仲有几多嘅测试噶嘛？测试得好唔好，咁呢啲后话留翻俾阿火哥、火仔佢哋讲嘅。但系咧，车路士球迷记得留意我哋嘅。传奇人物杜奥巴、斯字同埋卡希尔都会喺呢、这个贺岁杯嘅阵容之一嚟嘅。咁啊，简单啲讲就系、是，如果想睇呢三位嘅
嘅車路士嘅球員嘅朋友，記得準時去買飛嘅。咁啊，我哋車迷之家其實都有有組織咁啊，叫做喂，屌你邊個去啊？咁啊，一齊叫做買一齊去買飛。咁啊，只不過咧嗰日咧，我應該係開工嘅，因為一個 mark 咗嗰日係冇事噶嘛，我老細啊嘛，咁啊冇嘢搞，你開工啦咁樣嘅啫。咁啊，即係好耐都冇試過喺香港睇到車路士嘅比賽嘅。咁啊，對上一次譬如話英超挑戰杯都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啊杜奧巴啊、斯治啊、卡希爾，咁啊特別係杜奧巴啦，咁啊都唔係太多嘅車迷有機會喺呢、這個亞洲地區咁啊睇到杜奧巴嘅啫。咁啊，即使佢當年喺上海踢波嘅時候，有幾多個真係走上去上海睇波啊？好老實。咁啊，所以啦，咁啊各位車迷之間記得留意，如果有興趣嘅，實實賣飛嘅時間同埋準備定啲球衣啊、筆啊，甚至係其他嘅嘢咁啊。應該我哋車迷車谷嗰度有談論過嘅就係、是、應該都係好似其他譬如話之前嗰啲世界明星嚟踢表演賽咁啊，如果你想要合照啊呢樣嗰嘢，應該有個貴價 package 咁啊，所以準備定你嘅銀兩啦。好啦，今集讲住咁多先，多谢大家收听，多谢大家支持我哋车路士。咁啊，下个礼拜咁啊，即系嚟紧呢个礼拜咧，都已经翻去呢、這个英超嘅赛场嘅。咁啊，我哋咧就先系咧呢个礼拜尾咧就会对住呢、這个里斯特城嘅作客嘅。咁啊，再之后啦，下个礼拜周中咧亦都系作客去呢、這个德国嘅海登咸，咁啊踢呢个二会杯。咁啊，再之後啦，咁啊，十月一號啦，咁啊，翻去主場踢呢、這個聯賽對亞士東維拉，咁啊，嚟緊幾場都係主場啦，咁啊，主場對完維拉，作客修咸頓，主場對呢、這個熱刺，再之後咧就作客呢、這個老撚咁撚遠嘅艾斯坦拿，咁啊真係老撚咁撚遠嘅，咁啊再之後啦，咁啊聖誕快車期之前咧，仲要對住呢個賓福特同埋呢個沙洛克流浪啊，愛爾蘭咁啊近好多嘅，咁啊剩低嘅時間咧，咁啊唔算話太多嘅強隊嘅，咁啊譬如話就好似我上個禮拜所講啦，咁啊維拉就似乎有少少跌窩啦，熱刺就奇奇怪怪，唔知點解留咗喺中游位置嘅。咁啊，要去到一路掃到落去，如果算係比較上難踢嘅，譬如話我哋要去到次循環啊，踢到去一月尾，我哋先主場唔係作客對住呢個曼城嘅。咁啊，中間其他時間，譬如話對狼隊、搬尼茅夫、水晶宮、熱士、域治、富咸、愛華頓，咁啊呢個聖誕新年之間嗰個期，咁啊。都唔算話難踢嘅，咁啊，會唔會就好似我哋嘅教頭馬利斯卡嘅劇本咁，咁啊，對住呢啲唔算話太過強嘅球隊，咁啊，盡力去搶分多啲嘅入球，咁啊，叫做務求可以叫穩住前列嘅位置咧，咁啊，劇本就咁寫，咁啊，但係實際上執唔執行到咧，咁啊，就要睇下我哋嘅球員同埋領隊嘅能力啦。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睇完节目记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收睇最强频道，订阅热血时报。